嘅少少。有個得，有個唔得。你直播緊啦。係咯。搞掂，搞掂。而家試音有反應嘅，聽到我把聲嘅，可以 say 個 hi 啊！一陣間可能啲有㗎，梗有啦，梗有啦。係啊，我唔係佢哋興用呢個，係。嚇，冇乜關事㗎。喂喂喂，喂喂喂，testing testing。喂喂喂，喂。喂喂喂，喂，基本上我咧就電腦擺埋喺嗰度俾你睇，定還是係擺喺我度我睇啊？你係咪嗰度方便啲回應？嚇？我冇乜所謂㗎都，咁我擺喺我嗰度咯，冇乜所謂。擺你嗰度，咁我睇住你個 Facebook 咪得。
係啊，你睇埋睇咗。我以為你操控唔到。係啊。呢度得咖啡嘅嘛，齋啡。由你大叔有冇啊？我坐呢度啊。哦，冷靜一啲。嚇？我坐側邊都得啦，冇所謂啦。坐咗邊我想同你換個。換啦好啲啦。你想將長毛呢個時候剃咗佢啲毛得唔得㗎？咁樣嘅人哋啲問題係咪啊？可以剃咗佢啲毛啊？我哋使唔使成日記得啦，大家記得啦。OK，呢啲係可能你唔知道日常會遇到嘅問題，又睇下大家有冇夠膽可以挑戰一下夠膽。我喺個台上面咧，其實係可以討論一下你哋同事嘅。試過晒 OK 嘅。咁我當然我唔會侮辱你哋嘅。咁啊，除咗咧，你哋今日可以咧得我哋個禮物之外咧，呢個係標準禮物啦，即係你哋報名嘅時候你會見到。哇！50蚊有咁多嘢㗎？係啊，呢個你問個官啊？有啊。淨係50蚊個罐都抵啦。係啊，唔係啊，其實最開心咧，啲客人就係話貓犬王啊，佢哋話嗰個我覺得最開心咧，喺度望住嗰啲人唔幫襯嗰啲咧，抵佢哋死50蚊咁多嘢。你知唔知道呢度50蚊啊？其實真係純粹真係好有心，所以你哋今日嚟咧，真係要俾個叻叻自己係醒嘅你哋。係啊，有啲人咧見到50蚊退堂鼓唔登記啊，成日。俾啲獎勵自己先啦，係啦，俾啲獎勵自己係啦。如果咧夠膽出嚟嗰個咧，就2位幸運兒嘅啫。咁我額外咧，我哋亦都會送呢啲，譬如有貓砂罐啦，有啲空間除臭啦。咁呢度都唔止500蚊㗎啦。咁啊有零食啦，有個罐頭啦，有個貓鞋啊咁樣。有冇人夠膽出嚟一齊大家傾下？好 casual 嘅，傾下偈嘅啫。好冇壓力㗎，冇壓力㗎，真係冇壓力㗎。傾下偈。嗱，冇壓力㗎，不過會對住個鏡頭直播啫嘛。有嘅，點解數字人望住你咯？咁係咪啊？好少人嘅，好少人。而家都係得個40-50人到嘅就好少嘅。不過其實當傾偈㗎嘛，其實冇乜壓力嘅啫，係大家交流。唔係㗎，我哋間唔中有啲咧，直頭 KOL 咁款咧，即刻衝上嚟。我想問下咧，今日都比較三面口。其實咧，咁我阿 Anthony 啦，咁天下貓貓嘅老細啦，其實咁樣咧，呢個位咧，我哋個禮拜日咧都有做領養日嘅。咁咧，但係咧，由於我懶嘅關係咧，最近就少咗搞講座啦，咁樣，咁啊，差唔多大半年冇搞過啊。有冇邊個係嚟過呢一層㗎？舉一舉手啊，唔該。都唔少喎。你哋嚟係咪領養日？有冇人唔係領養日有參加過我哋嘅講座嘅？舉一舉手啊！哎呀，咁乖啊！你之前聽咩㗎？好嘅，聽完你俾翻晒我啦。其實我講完我都唔記得嘅。係啊，咁樣咯。咁所以咧就遲啲啦，呢度會執一執佢咧，跟住遲啲都會搞多啲呢啲咁嘅講座嘅，我哋都係會咁樣啦。咁啊，最緊要一樣嘢係咩咧？就多謝有啲贊助商搞到件事情着數咗咧，咁我哋就會樂意啲去搞呢個活動咁樣嘅。咁樣啦，係啦，喺 online 嘅，咦唔係喎呢度 live 緊㗎，聽到㗎。嗱，你又冇咁應，你拎住呢個講就應啲。唔係因為呢個係未到7點鐘咧 ，casual 啲啦，唔好理佢啦。因
因為 online 一定要預早安定咁等啲人喺度嚟睇啊嘛，同埋啲人好衰嘅，佢中意睇嗰啲咧未開始嘅嘢嘅，往往都係。攞住嚇，攞住。哇！唔可以冇嘢喎咁樣。等我睇先，不如我做翻先。你放心啦，我繼續有嘢講嘅。嗱咁樣啦，online 嘅觀眾大家好啊嚇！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咧，就歡迎隨時發問啦。但係咧，今日所有嘅着數咧都未必會有你哋份㗎啦，因為咧之前咧我哋已經做咗成幾個禮拜嘅登記，咁啊在座嗰啲觀眾咧就全部咧佢哋咧就揞咗50蚊出嚟。好多人咧就問啦，喂，出嚟嘅時候會唔會退翻咧？咁我哋梗係唔會退啦，大嗱嗱50蚊我梗係自己袋咗佢好啦。咁50蚊之後換嚟啲咩咧？我想問呢個紙巾係咪都送㗎？係啊。紙巾你都有，黐線嘅。咁樣有動物樣啊啲紙巾。唔係。開頭好笑嘅，咁樣我話喂50蚊有啲咩啊？跟住佢俾咗張相咧就咁樣嘅我，跟住我話喂你唔好乜都俾晒張相出嚟啫，我要知道50蚊有啲乜嘢啊？佢話唔係喎，50蚊就係張相裏邊全部嘅嘢咯。我話唔乸係啊嘛，50蚊喎。咁因為點解咧？嗱呢罐罐口咧，咁我哋細罐嗰隻咧，我哋就賣12-13蚊嘅，大罐嗰隻就賣成20皮咁滯嘅。咁另外咧呢一隻安力嘅濕包咧，咁啊西班牙做嘅靚嘢嚟嘅，20幾30蚊一包嘅。咁脱水肉呢個幾錢啊？呢個唔記得。55蚊，仲有呢啲汁啊，20幾30蚊試用裝唔計啦。哇！呢啲都哇咁多。呢個你好睇少呢件呢一套係 Iconic Set 啊，288蚊㗎。裡面咧應該阿 Sarah 咧會略提話俾大家聽點樣用。哦，即係擺呢個旅行裝咁樣嘅。哦 ，OK，咁呢個唔使錢啦，啩試食。咁呢個俾你哋大家試下。係啦 ，OK。嗱，重點係咩咧？好多人都 hold 住我哋呢個罐嘢。係幾好嘅，係幾好嘅。咁呢個罐密封㗎嘛，攞嚟擺乾糧㗎嘛，係嘛？可以裝玩具啊，打乾糧又得嘅。得㗎？得，堅得嘅。研究下先。你開啊？你係喎。係啦。OK，擺9人一路1。OK，係啦，咁樣就一 set，咁樣就在座全部人都有份嘅。咁基本上咧，我哋今日咧就幫公司宣傳翻嘅啫，就唔志在賺錢嘅。咁所以咧，咁邊個係公司咧？就梗係唔係我哋天下貓貓啦，就係而係呢一間公司。咁佢哋咧就代理以上呢啲咁樣嘅產品咁樣。最重要係乜嘢咧？因為佢哋咧係做美容產品嘅。咁所以咧，其實喺全香港裏邊咧，有好多嘅美容師咧，都係佢哋嘅嗰啲叫咩啊？我哋係 Iconic Team。係啦。我哋有啲譬如講緊護理啊。你攞埋呢個咧 online 嘅同事會嘅客人會呢度應該會收到啦，係咪啊？咁咧有陣時我有啲諮詢啦，咁啊要靠佢哋嘅專業意見俾我啦，咁我就會打電話俾佢哋，佢哋就會好快解釋到話俾我聽。啊，究竟點去處理？其實使唔使？咦，連個冇使嘅。咦？你頭先都有。位冇一未開始嘅，試下咪先。哇，其實我哋講咗咁耐咧，我哋未介紹自己。未㗎。係咯，佢哋都唔知我哋係邊個。但其實聽到我哋講 OK。Hello，現場聽得清唔清楚我哋講嘢啊？咁我哋不如唔好用咪啦，我哋仲自然啲咯。要收音嘛？哦。唔係，嗰兩個咪呢個係在場現場開音嘅呢個。會唔會用咪聽得舒服啲啊？你哋都會啊。會啊，好用咪。用咪要熄晒啲 echo 先。唱歌。因為其實我哋3個人講嘢都好入咪嘅，所以我哋咧，我哋就咁講咧，同就咁講咧，就差唔多嘅，我覺得。你哋想要咪定唔想要咪啊？因為我哋如果要咪嘅話咧，我驚啲觀眾聽得難聽，唔係啲 online 觀眾聽得難聽啲。哦，咁我哋大聲啲咯，得唔得？我哋如果呢個聲線你哋聽得清楚嘛？係因為呢個我哋幾個咧都係行內裏邊出名嘅大聲公大聲婆嚟嘅，所以都 OK 基本上。咁我收埋啲咪先。
一陣間要用嘅時候先再用啦。好，等我教翻靜音先，我一陣間費事我啲收到啲電話就唔係咁好。係啊，咁啊請在座咁多位朋友啊，教翻靜音啦嚇，係。咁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就大概個零鐘頭到啦，咁樣咧我哋前半節咧就會咧主要咧就係未係 Q&A 嘅，咁啊主要由美容師咧係咪 Sarah？係啦，咁啊講解下嗰個護理嗰個狀況嘅，同埋佢點樣清潔啊、美容啊咁樣啦。咁跟住落嚟 Q&A 咁樣嘅環節嘅，好，係嘛？係。OK，咁樣咧就嗱，而家咧我哋 online 嘅觀眾咧，基本上咧都已經差唔多嘅，有50幾人就喺我哋嗰個 Facebook 嗰度嘅，咁 IG 度仲多，IG 興啲喎，而家好似。咁啊 anyway 啦，咁大概係咁嘅情況。咁啊而家開始啦，我自我介紹啦。咁我個名咧就叫 Anthony 啦，咁係天下貓貓嘅老細嚟嘅。咁樣咧呢度咧大家咧就嚟到大圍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活動中心。咁主要咧我哋逢禮拜日咧都會搞領養活動嘅。咁樣咧就希望大家咧就養貓啦，咁樣咧就唔好話養太多，但係亦都唔好太少喎。我自己覺得咧每個家庭咧有2-3隻咧係 very nice 嘅，一隻嘅話咧好鬼黐身嘅，咁你係佢唯一朋友，咁佢成世淨係得你一個，其實有少少變態嘅，咁所以我覺得咧2隻咧係 very nice 嘅。咁但係我哋唔會鼓勵特別多嘅，因為個原因係因為我自己覺得愛咧就有限嘅啫，不能夠分佈得太廣泛嘅。你10幾20隻貓嘅時候咧，其實係兼顧唔到嘅，搞到自己成個動物園咁樣。咁啊當然啦，在座可能有啲人係多貓嘅，咁多貓咗嘅當然幸福快樂啦咁樣，但係未多貓嘅話咧，就自己好好控制自己貓隻啦。咁我哋嘅領養中心咧係歡迎大家咧係介紹多啲朋友嚟領養嘅。咁而我哋天下貓貓嘅宗旨咧，好多人以為我哋係為咗賺錢嘅，其實我哋唔係嘅。小弟咧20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做貓義工、出領養嗰啲嘢㗎啦。咁我哋咧個服務目的係為咗咩咧？希望令到更多香港人中意貓，從而令到提高呢個香港嘅貓福祉，咁令到啲貓更加幸福嘅。咁好啦，我介紹完我自己 Anthony 啦，咁跟住到下一位介紹啦。Hello，咁我咧就係品牌商嗰邊嘅，咁我叫做 Heidi。咁我多數咧，我平時我會遇到啲乜嘢咧？我會接觸到寵物主人啦，因為我會去出席會展啦。咁可能有啲在座有啲，我都略有1-2位我都有印象。會展嘅時候咧見過下，同佢哋交流過嘅。咁另外我就最主要咧，我都會好多時就會去睇翻寵物店裏面有啲乜嘢啦，或者大家多啲去交流究竟使唔使做 SPA 啊？佢哋美容師有啲咩笑料？我最中意聽呢啲嘢。咁就平時就係如果啲 product 有啲咩問題啊嗰啲咧，我哋大家去互相好多交流嘅。咁我交翻啦，到 Sarah 啦。好，大家好，我叫 Sarah，咁我係呢個九龍區嘅其中一間寵物店。咁其實我做咗呢一行咧，都已經差唔多10年㗎啦。咁其實今日主要上嚟咧，就係想同大家即係傾下偈，或者睇下大家會喺護理貓上面有啲咩問題想知、想了解，又或者好奇想知道我哋寵物美容師有陣時做貓，有陣時譬如話遇到啲唔係話真係咁中意沖涼嘅貓啊，咁合作嘅貓，又或者有皮膚病嘅貓，我哋會點樣處理咧？咁或者譬如話日常屋企家居嘅，咁你哋又點樣去護理你哋自己隻貓咧？咁所以如果你哋有任何問題咧，都即係歡迎隨時問我咯。如果我會盡量將我識嘅嘢會同大家去 share 咯。不過我問個問題先啦，我以前咧就聽講話有啲美容師或者有啲美容店咧就唐狗唐貓唔做㗎，咁然後咧係啲純種先做㗎。我一嚟我咁激嘅，為你啲問題。有幾激啫？我真係聽過啊嘛。OK。其實係嘅，但係不過咧，我覺得近年其實而家越嚟越少啦，大部分寵物店啦都會接嘅。最多可能咧，你會覺得我哋對於可能唐貓啊或者唐狗，我哋會問多少少關於佢嘅 background 背景嘅啫。因為大部分我哋咁講啦，唐貓唐狗咧好多時超過一半或以上都係領養嘅。咁所以有陣時可能主人啱啱接受佢哋都唔係話太清楚佢之前嗰個動物嗰個前背景或者啲遭遇，咁所以我哋有陣時會了解啦，同埋如果接到唐貓唐狗咧，我哋通常都一般咧，我哋都會花多少少時間咧，先同佢一個我哋叫做 warm up 或者係我哋一個觀察咯。因為你其實大家都陌生噶嘛，咁如果你一下劈頭你第一嘢即刻去做一啲動作，會嚇驚到佢。咁其實你第一步開得唔好嘅話咧，你後面陸陸續續後面嗰啲 step 咧，你都已經係好難再去處理到啦。係喎，咁如果咧，當你哋面對咧一嚟到嘅時候，嗰啲好兇狠嘅貓嗰隻嘅時候咧，真係解決唔到，都係會去翻俾佢唔做嘅，會唔會咁樣嘅情況？其實真係有試過嘅，即係講真真係有。咁其實你話真係好兇狠，譬如我講貓啦，其實主人一拎嚟咧，你咩都未做，你淨係一開拉鏈個拉鏈聲，你已經聽到入邊嗰個咁好犀利啦已經。咁其實基本上咧，我哋當刻咧，我哋通常咧去到某一開一半度啦，我哋唔會開晒㗎。再望一望先，
睇下佢會唔會真係好緊張。因為佢太緊張嘅時候，你再夾硬去做咧，其實你只會真係會整到隻貓啦，又或者你會令到自己有機會會受傷。咁所以我哋通常當刻咧，我哋主人我哋唔會俾佢走㗎，我哋會大家去商量或者溝通下究竟要唔要繼續咯。因為有時有啲貓可能貓主咧，如果佢從旁佢可以幫到協助，梗係好啦。但係有啲可能佢哋自己本身都可能都手忙腳亂或者都好緊張，佢未必得嘅時候，我哋會商量一下究竟要唔要繼續再進行咯。咁我試過嘅，咁譬如話，如果真係慢慢啦，將動作減慢啲。咁譬如話將周圍嘅聲音全部都即係收細佢，唔好即係美容師大家都唔好講嘢，盡量唔好講嘢，靜靜地睇下點樣先咯。咁如果可以嘅，我哋就會慢慢倒隻貓出嚟重行，就唔會即係千祈唔好用雙手去夾硬扯佢上去，因為個問題你咁快同佢有嗰個肌膚之親啊，咁其實佢會好驚啊，咁所以我哋會慢慢褪咯。咁等隻貓自己慢慢，可能佢開始冇戒備心冇咁強嘅時候，你會發覺佢開始可能隻手會慢慢褪出嚟，或者個頭佢會喺個貓袋貓籠裏邊佢會趌出嚟少少，佢慢慢做一個試探先咯。咁有啲當然唔成功啦，到最後佢都會縮翻入去。咁我哋就會同主人講，其實咁樣就唔強行去做啦。喺呢度咧，其實我亦都想帶出一個信息嘅，就係唔係隻貓一出門口咧就會係你屋企嗰隻貓嘅。因為咧做美容師咧，佢哋最憎聽到嗰句説話，或者做醫療啦都係，我隻貓好乖嘅，唔咬人嘅，出到嚟咪咬咯，離開咗主人咪咬咯。其實你喺屋企裏邊乖，唔代表離開屋企乖，因為好簡單一樣嘢，唔係乖與唔乖，係識唔識保護自己嘅。佢喺屋企佢唔需要保護自己，一離開咗去安樂窩，佢就要保護自己嘅。咁所以起碼大家要咬得到呢樣嘢先。咁喺某程度上咧，可能會唔理你咁多啦。總言之，有啲情況下咧，咪有啲叫上門美容師嘅，甚至乎自己學識美容嘅話咧，喺對某啲貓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佢真係唔出得街啊嘛，佢出街就驚啊嘛。咁既然係咁啊，自己搞掂咯。咁 that's why 我就嗰陣時話，我哋搞個教沖涼教護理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事嚟嘅。嗱，其實咧，我今次搞呢個研討會啦，我哋去揾你嘅時候啦，我其實有少少出發點㗎。咁啊嗱，因為咧而家空氣咧污染啦，咁另外咧就係香港嘅潮濕啦。喂，好多時我都係聽到美容師講，哎呀又有貓癬啊，貓癬我就停㗎啦。原來係有一啲情況啊，喂佢抵抗力低啊咁樣。咁啊第二咧亦都係啦，嗱而家多咗貓貓出外喎。有陣時我係去到一啲海邊啊嗰啲，哇原來有啲貓貓係中意放風喎，性格又好似唔一樣咁。咁啊隨之啦。就係香港嘅主人咧出現一個問題就係太忙啊！究竟點樣分配啲時間咧？喂，屋企點樣去做清潔啦？今日我好似最犀利有一個寵物主人係養咗18隻貓嘅，我唔知我有冇記錯，係咪啊？有冇主人18隻貓？我記唔記得？今日係有18隻嘅登記係咪啊？呢個黃小咪講錯嘢，12啊，12啊，叫人唔好養咁多，唔係可能有啲意外發生要負責任啊嘛，大佬係咪先？咁啊當然啦，另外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出發點咧？就係話有時睇到好心痛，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唔好有二次嘅傷害咧？咁啊同埋有陣時話點樣可以減低佢哋食藥嘅機會？原來做護理咧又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喎！嗱，不如咁，我哋唔好行到咁遠，唔好去一下子咧就揾寵物美容師先，不如我哋又講解下梳毛啊，好唔好啊？咁啊嗱，其實有啲寵物主人咧，佢哋就應該認為咧唔使㗎，貓貓佢哋條脷咪就係最好嗰把梳咯，自己舐㗎嘛。喂 Anthony 分享一下咧，如果咁樣舐，講得出呢啲嗰啲人咧，我唔會俾隻貓去領養嘅，基本上，因為咧貓咧就一定甩毛嘅，咁然後我哋梳毛咧就係梳鬼晒啲毛，咪唔會咁甩毛咯。咁所以其實貓當然佢哋舐係可以有效地令到啲毛離開佢嘅身體啦，但係會進入邊度咁啊？進入腸胃咯。跟住然後咧嗱，如果講到呢度咧，又想講下啦。其實好多時候咧大家有食兔毛膏、兔毛粉各樣那樣，其實根本就改錯名嘅。我哋叫化毛粉、化毛膏。真正如果一隻健康嘅貓咧，佢哋嗰啲便便咧係啲毛咧又會屙晒出去嘅。咁其實咧佢哋唔成功地屙出嚟咧，咁先會嘔毛嘅啫。咁啊呢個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毛球症咧，都係一種病嚟嘅。咁以上種種點解會出現呢樣嘢咧？就係啲主人唔梳毛，所以搞成咁嘅。咁所以你問我哋任何一個主人，基本上一定要定期梳毛嘅，尤其是咧就係春天。咁啊，係咪春天啊？都定射甩毛季節啊？其實我覺得一年四季都需要嘅。係啦，咁咯，咁所以梳毛係必要嘅，唔梳毛唔好養貓，唔該。唔
係，但埋另外我想問下你，頭先你講兔毛膏咧，其實係啲咩成分令到佢可以有呢一個咁樣嘅動作會兔毛古咧？代嘅時候咧，佢哋嗰啲黃色黃冚冚，好似啡色嗰啲咁樣咧，用啲重油劑咧，去令到佢跣翻出嚟，或者嘔嘅時候容易啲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呢種情況就唔係咁理想啦。咁而家近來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化毛粉啊，成啊。其實簡單嚟講咧，我哋任何一隻貓糧，大部分情況咧，佢哋都要有啲膳食纖維，係幫助佢哋腸道蠕動，去令到佢哋嗰啲毛更加容易屙出嚟咁樣嘅。咁但係就而家嗰啲化毛粉咧，就會更加個效果理想咯。其實咧有啲嘢咧就可以慳翻，唔使特別去買化毛粉嘅。市面上咧有啲長毛貓糧咧，佢哋咧就會有啲更加強大嘅膳食纖維喺裏邊，可以令到佢啲毛更加容易屙翻出嚟嘅。咁另外咧有啲嘢咧係好多人咧以為係大忌嚟嘅，就係飯啦。邊會而家仲有冇人餵貓食飯㗎？冇啦，我估。但係你哋知唔知道飯咧係一個最好嘅化毛膏嚟嘅？因為基本上呢啲飯咧食咗入去之後咧，因為貓食嘢咧就唔嚼嘢嘅，就吞嘢嘅。咁吞咗嗰粒飯入去嘅時候咧，會將嗰啲毛咧一齊黏埋屙埋出去嘅。所以咧，你有冇發現咧？你哋細個嘅時候咧，嗰啲阿爸阿媽，佢哋以前餵飯嗰啲貓咧，係從來都唔會有貓毛問題嘅。咁所以咧，有某些罐頭咧，佢裏邊直頭有啲飯粒喺裏邊嘅，個目的就係為咗帶啲毛出去咯，咁樣。哦，長知識，長知識。話呢個我就唔知啊，應該要多啲揾你傾偈啊，咁就嗱，不如咁啊，Sarah又講解一下咧，梳毛咧，其實有咩作用咧？點解要梳毛咧？頭先佢話喂，唔好等佢舐晒啲毛咧，咁其實梳毛有咩用咧？其實梳毛咧，如果對養貓嚟講，尤其是長毛貓，其實我真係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咁同埋咧，梳毛嗰個次數或者係幾時要梳一次咧，其實我可以講係每一日都要梳。其實我自己咁講啦嚇，因為有陣時咧，好多主人就係話你抱隻貓你梳毛咧，你抱一陣可能。攞翻呢個 online 觀眾啊，細聲得滯，我哋拎住講啦，好嘛？咁其實咧，我再講多次就係如果尤其是其實基本上咧，養貓又好養狗都好啦，梳毛係必須嘅，真係好重要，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尤其是如果你養長毛貓嘅話咧，就更加需要啦，同埋係每一日都需要梳毛嘅。咁但係我亦都明白咧，喺梳毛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唔係話咁多貓都可以真係俾你抱住定定地可以一氣呵成梳晒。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咁所以今日咧就想教你哋，譬如話，如果真係喺家居上面想幫隻貓梳毛，而又唔想令到佢咁抗拒梳毛，我哋有啲咩辦法可以去做，令到佢成為一個日常一個習慣？咁你可以同佢好好地護理。咁梳毛有乜嘢好處咧？首先第一就好似阿 Anthony 咁講啦，其實你梳多啲毛嘅話咧，其實當貓佢自己舐自己嘅時候咧，佢就會避免食咗好多佢哋所謂嗰啲叫死毛啊。咁佢就唔會吞咗喺裏邊，而因為咁樣而積住。咁你就有時見佢好似想嘔，你哋又好肉痛，又覺得佢好似好辛苦，然之後就去坊間買一啲咩去毛膏咁嗰啲，咁其實嗰啲本身唔係話一啲即係好健康或者天然嘅成分嘅油去幫助佢，其實你可以當佢一個少少嘅輕瀉劑去幫佢滑動佢，等佢可以喺排便裏邊排出嚟。咁其實如果一個健康嘅貓嚟講咧，基本上佢個便便啊嚇，正常嚟講佢嗰個硬度其實比我哋即養狗，我有冇人養狗啊？有貓狗一齊養㗎，我都有。咁其實咧，正常嚟講，貓嘅屎咧個硬度係比狗會硬少少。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係引申其實佢可以順便幫佢哋推個肛門腺同埋去咗啲毛。咁所以如果健康嘅話，其實就好簡單啦。除咗護理之外，就頭先好似 Anthony 佢哋講啦，食嘅嘢啦，係咪？咁你揀一啲，譬如話真係佢本身有啲糧，佢有啲 function 係可以去到幫你化到毛嘅，纖維比較多少少嘅。又例如話，我哋用一啲天然嘅，譬如話貓罐頭有啲魚油嘅成分。咁其實呢啲係一啲真係我哋叫做比較天然嘅食材裏邊去攝取嘅話咧，對佢個健康啊同埋毛髮咧都係有好大嘅幫助。咁其實日後就會真係慳咗唔少錢，就唔需要話去額外俾一啲根本唔需要嘅嘢，甚至乎就係我哋而家嗰個面對嗰個高昂嘅醫療費咯。咁講翻嗰個梳毛先，咁其實梳毛咧我哋就咁樣嘅。咁其實一隻長毛貓啦，我哋講係咪？咁係咪布偶啊、緬因嗰啲都即係比較多，同埋大家發唔發覺而家啲布偶啲貓咧好渣啊，有啲真係好澎湃嘅，唔知點解。咁但係咧，如果你越澎湃嗰啲貓毛咧，其實咧你梳咧，其實相對地時間係真係好長，同埋唔係好似你表面咁樣梳。可能我想問一問主人，其實有冇呢啲梳先？最緊要你屋企有冇一把針梳？一定有啦，係咪啊？一把針梳再加一把係排梳，
係嘛？呢兩個係必備㗎啦，其實係咪？養長毛貓我講下。咁如果你話短毛貓啊、家貓嗰啲咁，其實你一把針梳或者其他嗰啲偏白。有，我陣間可以教你去點樣去分一啲揀一啲適合你自己嘅梳，因為其實市面上真係有好多唔同五花八門嘅工具，確實係咪？由幾十蚊去到幾百蚊都有。其實我自己初選擇我都覺得好懊惱，真係唔知買邊隻，平又覺得好似好 cheap， 貴又好似覺得有冇咁嘅需要咧。其實真係好糾結㗎。咁一陣間我會如果大家有興趣，咁而家你見到我手上揸住一把梳㗎啦。咁呢一把梳其實我平時我都會同啲貓去梳。咁其實點解我今日會揀呢一把梳咧？其實因為主要就係話我哋揀梳嘅時候咧，因為主人通常都係比較新手，咁同埋佢哋你哋嗰個手感嗰個力度用嘅方法未必係完全拿捏得到，應該咁講，唔係話唔正確啊嚇，而係有時你唔知邊啲位要落重啲，邊啲位要輕啲，因為你唔同部位梳佢嗰個感覺係唔一樣嘛。咁所以我哋首先一樣嘢咧，如果你揀梳嘅時候咧，我係需要你哋係真係知道撳一撳嗰把梳嗰個回彈個 cushion 啊，究竟夠唔夠先？第一，第二就係話佢個針個粗幼，同埋咧第三就係個針個硬度。咁其實呢三樣嘢咧。最簡單直接咧，就係因為你一嘢劈頭落去咧，就嗰隻貓第一個 feeling 嚟㗎啦，就佢中唔中意繼續同你繼續落去，就係呢一下咯。咁你哋有冇興趣想摸一摸先？因為如果你摸一摸之後，我哋一陣間再講點樣梳嘅時候，你哋就會有知道個感覺，我係講緊乜嘢啦。有冇人？我諗得有冇摸過嘅摸下先。好，嚟。同埋咧，趁佢哋而家去拍梳嘅時候咧，我都要同你分享一下。好多寵物主人咧，佢哋揀梳嘅時候咧，唔係咧，佢應該咧會同我哋屋企用嗰啲梳一樣嘅，應該要有個粒粒，有個膠粒㗎。哇！如果唔係梳落去嘅時候，哇不得了落去應該會好痛。咁但係喺寵物主人角度咧，如果寵物美容師角度咧，如果係梳得好嘅時候咧，佢哋其實嗰啲梳咧，佢哋叫拗痕嘅啫，Heidi 嗰啲搞唔掂嘅咁樣，佢哋就會覺得應該係要我哋所以行內咧就叫佢做針梳，真係好似100把針咁樣嘅。即係嗰啲針頭，如果有個火柴頭嗰啲，其實多鬼餘㗎。拗痕咯，佢哋覺得係啊，因為貓貓同我哋嘅人嗰個頭肉咧，嗰個厚度唔同啊，咁所以有陣時有啲貓貓咧，譬如你講緊咁啱你就係布偶佢厚毛嘅時候咧，如果你再用嗰啲粒粒梳啦，頭先Anthony 所講嘅火柴梳咧，咁其實咧真係難搞啲火柴針嘅梳係啦，就應該。even 我覺得大家攞住啲嚿嘢咧都可以試下，其實又唔篤又我咁樣劈都唔會話拮親自己嘅。你一粒一粒就拮，成兜唔會拮。因為喺把梳裏面咧，都做咗少少嘅打磨咧，啱好又梳到佢哋，但係又唔會覺得話好吉嘅喎，你可以摸到。喂，其實咁樣喎，Anthony，我會覺得咧，真係嚟嗰啲觀眾有着數喎，又摸得又攞得咁樣，乜嘢都得喎。係啊，咁而家可能網上面嗰啲人就喺度幾錢把呢把嘢？呢把138粒。喂，講開又講，小弟咧就賣唔少呢啲嘢嘅。係。5、6嚿水都有喎，係50、60蚊，10幾蚊都有喎。其實咧呢把梳咧，我哋做咗好多改良喺裏面㗎啦，即係唔係淨係講啲針吉唔吉啦咁。其實咧頭先阿 Sarah 佢所講嘅 cushion 咧，就係萬一如果你哋寵物主人去梳嘅時候遇到個棘棘到佢哋嘅時候，就會傷到關節。但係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少少嘅卸力嘅。咁趁而家啲觀眾喺度試緊把梳咧，我都略略一提啦。咁裡面出咗啲咩古惑招數咧？其實咧就睇唔睇到？呢度有個針，呢度有個窿啊，睇唔睇到啊？有個氣孔啊。係啦。咁其實咧就係再加上咧，我哋個布咧加軟咗咯，就唔使等佢哋梳毛嘅時候一下子。一遇到棘嘅時候，個氣孔就係放呢嚿嘢撳入去嘅。係啊。咁啊特別，譬如呢把梳咧，唔係淨係話設計俾美容師啦，寵物主人佢哋容易 handle。我以為自己梳嘅。嗱，其實咧長毛貓同短毛，哇劇透喎！我哋有啲。係啦，咁咧嗱，其實長毛貓同短毛貓咧都要梳毛嘅，即係男士使唔使梳頭咧都一樣要噶嘛。咁其實咧梳毛嘅作用係好大。咁啊嗱，劇透少少啦。咁啊當然可以幫佢哋排咗佢哋嗰啲死毛之外咧，其實都可以將佢哋嗰個油脂分泌咧去均勻翻。點解有陣時有啲貓貓佢哋啲毛咁光亮嘅咧？其實寵物主人咧，你勤梳毛。你多咗嗰個新陳代謝，自然會靚。咁另外咧，美容師究竟，佢哋嗰啲 show 貓嗰啲咧，佢哋會出啲咩法寶咧？可能一陣間阿 Sarah 都會略略去提一提。喂，究竟俾啲咩營養佢哋係最好咧？係啦 ，Sarah 快啲翻嚟啦 ，Sarah。喂 ，Sarah come back。係啊，唔好答佢哋問題啊！
有問題舉手問啦，大家都要聽㗎，我哋呢度。係啦。係，翻嚟。好。係。好嗱，Sarah 不如介紹一下梳毛嘅時候，我哋要處理嘅事項要注意嘅。另外我想問下咧，其實呢個咧，我哋做麻甩佬真係成世都唔明㗎，毛咪毛咯，咩叫死毛啫？咁我覺得大部分情況之下都好似你梳嘅時候扯斷佢多啲喎。如果死嘅話，你摸一摸自己甩晒出嚟啦已經。咁我哋又唔係好理解嘅。仲有咧，有時有啲人又話底毛，又話面毛，又話初毛，又話成，可唔可以分析下究竟一隻貓有幾多種毛啊？其實咧應該咁講，依家啲貓真係好老實，我都要問翻啲 breeder。而家啲貓啲毛咧真係好犀利嘅，其實係混合型咁滯嘅，真係真嘅，真係真。因為以前咧，如果養布啊，我真係講再之前嗰啲，其實如果真係有養，都知道我哋都叫做絲質毛嘅，攣攣嘅，其實亦都好少會打棘㗎，同埋佢會幼啦，唔會話即係蓬鬆氣。咁但係近年你其實係發覺咧，即係好多布偶都已經係轉化咗，唔知點解兩隻混合都有，有啲係真係炸起嘅。咁其實點樣分底面毛咧？其實係真係好難分到，因為點解你啲目測咧？其實我而家同你咁講咧，因為你都冇畫面啊，但係我只能夠講就係底毛嘅意思咧，其實佢可能硬啲短啲，佢係撐起，令到佢其實簡單啲講，如果你見到隻貓可以好似脹卜卜嘅，好似棉咁樣嘅，嗰啲佢就有底毛撐起嘅。咁如果你話好平滑嘅滑捋捋嘅單層嘅，咁我就叫一層過，我哋可能叫絲質滑嘅。咁其實長毛貓其實而家我都好難話同你講話，就算布偶佢都可以有唔同嘅 size， 有啲好大隻，有啲真係好細隻，有啲好多毛，有啲真係冇乜毛。咁其實如果簡單啲講，唔好講到咁複雜，咩叫死毛啊換毛咧？就等於我哋每一日人啊，沖涼洗頭髮，我哋都會跌緊啲頭髮咯。其實係一種新陳代謝嚟嘅咋。咁其實你要將一啲冇用嘅退走，然之後再生一啲靚啲嘅咁解。咁所以點解會有叫咩死毛啊或者甩毛嘅呢樣嘢咧？就用我哋用人嘅頭髮，你咁樣理解，你就會明白點解需要。因為其實我哋每人每一日都需要梳頭嘅原理就真係咁簡單嘅。咁所以頭先大家都掂過啦，咁我想問啦，咁其實如果你哋揸梳嘅時候，你哋會點揸先？係5隻手指揸晒喺把梳度，定係點樣啊？5隻手指咁樣揸係嘛？絕大部分都係咁啦嚇。咁你第一步就已經錯咗咯。係啊。咁其實咧，因為揸梳咧，其實我哋只需要用到咧3隻手指就夠噶啦。如果係啊，再 hea 啲，再懶啲，2隻都得嘅。咁我就屬於比較懶同 hea 嗰種人咯。咁但係咧因為如果2隻嘅話咧，你就喺啲咩位你要用2隻手指咧？就係佢個面係啦，又或者佢個肚底，又或者係我哋嘅架底位、大髀位。我應該俾我隻貓仔，唔係我自己嘅啫。係啦，咁係呢啲位係嘛？咁呢啲位，因為點解呢啲位我哋需要用2隻手指，最好似冇食飯冇力嗰啲咧，就嚟暈嗰種感覺就最好啦。因為點解呢啲位佢哋因為本身貓嘅皮膚咧好薄㗎咋，比狗仲薄啊。其實真係簡單啲講，貓係薄皮嘅嚇。咁所以咧變咗咧，如果我哋有呢啲咁嘅針梳，其實你發覺啲針咧冇頭先呢位先生咁講，佢唔係啲可以褪出，即係撳一撳褪嗰啲毛出嚟嗰啲，又或者你坊間見到有啲一粒粒珠啊。其實一粒粒珠嗰啲咧，其實喺我嚟講係最唔好用嘅，因為咧你哋可能你哋會覺得你哋個信心會好啲，因為佢有珠，你就會覺得就算我咁樣扼落去佢都唔會痛。但係你冇諗過個珠裏邊佢會有啲罅啲棘啊，就好似我哋有陣時俾人扯到嗰一下，就嗰丁點好唔舒服啊。所以點解啲貓唔俾你梳毛就係因為你主人以為我有買嗰粒珠我就最穩陣啦。首先第一唔係算，即唔算話梳得好通我哋叫。第二就係話其實佢會喺嗰粒珠裏邊卡住咗喺嗰個棘位，而我哋真係唔察覺，你就會順便一嘢咁樣拉過，咁佢走咯隻貓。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啦，用翻呢啲咁樣嘅有回彈 cushion 比較好幼針嘅梳咧。咁其實呢個首先第一步你已經啱咗，好安全。第二步就係話揸梳嘅時候點揸？點解頭先我咁講啦？千祈唔好咁樣揸，呢個真係係好唔舒服㗎。咁點揸咧？好似一係咁。手指公、食指咁樣，一係就3隻咁樣，再唔係你，我唔得喎，驚跌喎成啊！圈住佢，揸 OK 呢個手勢，圈住佢 ，OK 得唔得？咁咧就係呢3個揸法，其實我覺得都 OK， 因為係夠用㗎啦。咁譬如話，如果真係梳貓毛咧，咁你用2隻手指、3隻手指好似有啦咁樣係嘛？輕輕
喺面頭梳先，唔好一嘢扼落去，一嘢賴落去，真係好慘。大部分我見好多主人都係快啊，我哋係咪啊？即係咁樣，其實你咁樣，其實佢真係佢哋會有好慘。共鳴，你第一個位。係啊，因為其實好，我自己真係㗎，即係初真係我自己都會咁以為，喂正啦，仲唔一嘢梳到內底係咪？一定好乾淨快啦。咁係嘛？係啊，但係其實呢個方法就係最錯咯。我哋要係逐 part 去，因為其實佢個範圍好廣，唔同我哋個頭得咁少，我哋個頭頂係咁多就咁多，你一嘢賴梗係容易啦。但係如果你譬如我哋長頭髮嘅女仔，尤其是中間如果有棘，你一嘢由頭我賴到落尾，我中間嗰下我真係好難過，我真係會有眼水嘅。所以貓都會係咯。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梳嘅時候咧，我哋會點做咧？就係、如果長毛貓，因為我呢隻貓就唔算好長啦，中毛啦。咁但係如果長毛貓，我會點咧？首先我哋翼撥一撥先，就唔係話搞佢。然之後咧，譬如話我撥到差唔多咁上下啦，我就攞兩隻手指、三隻手指輕輕咁樣。你好似彈嘢咁樣去彈。咁其實彈嘅意思就係話，我盡量避免拉扯呢一個動作，因為你拉扯得多咧，其實連好嘅毛都會俾你一嘢拖出去。但係你彈嘅意思就係話，當佢有棘或者唔順嘅時候，你係輕輕褪下褪佢出去。咁但係如果你每一日都梳毛，其實咧呢個動作咧，你好似彈吉他一樣咁快嘅啫。咁你就已經可以一路逐層咁樣上，就可以梳到咯。咁所以其實梳毛嘅話咧，記住啦，就係貓亦都唔中意你腋毛梳佢啦，唔中意㗎，因為可能覺得唔舒服，唔同狗，因為狗你全方位啊，360度，尤其是養貴婦啊、比熊嗰啲，我哋都會叫啲主人你環迴立體咩都好啦，周圍同我窿窿罅罅都梳，但係貓就最好順住佢去咯。咁同埋如果譬如話初養貓，你遇到一個困難就係、喂我 hold 唔得耐喎，抱唔得耐喎，兩嘢唔夠2分鐘佢又閃走咯。咁你要記住，咁你將你今日要完成嘅嘢就分開斬5、6次做啦。今朝就做咗 pat 呢度，晏晝翻嚟做埋呢度，跟住食完飯就做埋呢度，臨瞓之前梳埋塊面瞓覺。咁樣你其實慢慢咧隻貓，因為其實咧你諗下，當你越做得多個頻密次數咧，其實你個技巧、你個力度、你拿捏得好好咧，就簡直係專業㗎啦。到時咁隻貓其實基本上就會乖乖地、定定地俾你慢慢咁樣俾佢做，而佢就慢慢會將唔中意嗰樣嘢會減少咯。咁當你覺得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互動嘅時刻嚟嘅。咁如果當你真係佢完成晒，或者你自己完成晒，你又獎勵下自己，獎勵佢咯。咁大家都好開心。咁呢一件事咧就變咗係一件好開心嘅事。隻貓就唔會一見到你揸住呢嚿嘢咧，就唔知去咗邊啦。係啊，搭下爹先。基本上咧，我屋企啲貓咧，我哋一拎到呢個咧，啲貓係行過嚟俾我哋梳嘅，即係我哋要做到咁樣啲就 nice 啦。啱啱咧網上面有個朋友問咧，佢啲貓公有油尾啊、剩啊，咁樣會有冇啲咩特別處理方法啊？咁樣咧，最切衷嘅辦法當然係絕育啦。因為絕咗肉會冇咁油尾㗎，一定嘅，一定嘅，會少啲嘅相對地。OK， 咁如果絕咗肉都仲油油地咁咧？喂，你可以去洗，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因為本身你一般家庭或者講下點有啲人未必知因為貓公油尾呢樣嘢。sorry，因為貓公油尾，因為其實主要咧佢嗰個油脂線啊，個貓公咧喺裏邊，其實咧。整隻貓咧，其實佢哋個嗰個叫做油脂線咧，其實係分佈晒，即係周圍都有㗎，唔係話淨係某一 part 㗎。咁但係有啲貓尤其是貓公點解咁樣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有需要啦，咁樣係啦。咁佢有啲散發嘅魅力啊，咁佢就會油膩大叔。係，佢哋就會集中㗎。同埋你哋會唔會有啲譬如養耳短啊，或者短毛貓會發覺下巴食嘢呢啲位啊，都係一點點係咪？咁其實點解會咁咧？即係證明呢隻貓佢個油脂線個分比較旺盛嘅位置集中喺呢一個位。咁其實你哋會分到喺個別品種裏邊，我哋非常常見嘅。係嘛？尤其是扁面嘅貓啦，呢個係好常見咯。咁所以其實所以要清洗啊，直頭係要勤清洗定？其實有好多因素。首先就係睇你位置嗰個糧啊，個乾糧究竟。咁當然啦，如果佢本身嗰個太多嗰啲叫做添加劑或者係啲我哋叫做比較冇咁靚嘅糧啦，咁佢都會容易殘留。你嗰啲因為點解我咁講？因為其實好多時製造糧嘅時候咧，佢可能會最後會加啲我哋叫做吸引動物佢哋中意食嘅一啲有食劑。係啦，咁嗰一啲嘢就會，即係其實可能你哋會覺得，都控咗一嚿餅都關咩事啊？粒餅都一樣啡色㗎啦，係咪？但係好似頭先 Anthony 咁講，我哋最後可能會落一陣咁嘅嘢，而嗰陣嘢就係嗰陣嘢咯。
咁但係你，因為我哋唔係生產商，我睇唔到，你唔會知道噶嘛，所以你咪照買咪照俾，咪覺得好似冇乜嘢喎，都繼續食咯咁樣。其實第一樣嘢啦，就因為佢呢個油脂分泌比較多。第二就係頭先咁講啦，因為佢冇絕育貓公尾，咁佢有需要或者係咁就會有需要，佢哋就會係發多啲。咁同埋咧嚴重嘅貓公尾咧，佢會出現咧係立到咧係直頭，你會發覺係泛紅啦。嗰啲黑色一餅餅係好犀利嘅，直頭結晒餅。咁嗰啲咧其實已經係形成一種皮膚病㗎啦，有一種菌㗎啦。所以其實咧唔可以忽視就話我貓公尾我就唔去處理佢啦，以為。咁貓公尾應該點樣處理咧？仲少我已經絕咗育㗎啦，都 keep 住係咁油。嗱咁其實貓公尾啊，即係比較複雜同埋比較需時嘅。咁真係如果你自己屋企要做嘅話咧，其實確實係有啲困難嘅，因為點解咧？首先你要識得選擇一合適嘅 product 啊。因為其實嗱，可能我都呢度都好想同大家講下咧，寵物美容呢兩個字咧，俾坊間成日誤解，以為係扮靚 beauty 為主係嘛？其實唔係，其實如果我自己個人認為，我覺得寵物美容係一種護理同埋一種健康啊。其實因為其實有陣時，譬如話好似你見我哋可能沖一隻貓嚇，你以為我哋可能一支成副走天涯，其實唔係㗎。因為你諗下，好似我哋咁樣，即係有時我哋女士化妝，我覺得大家一定有共鳴嘅就係話，我哋去親啲人都係會講啊，你係咩混合肌偏油，一係就偏乾。你諗下，我哋塊面咁細塊，都有幾種唔同嘅膚質。咁你可以想而知，一隻貓佢身體有咁多部分。點可能話一個產品係可以真係做到所有嘅要求？係真係冇可能。咁所以貓公尾我哋需要特別嘅產品要去處理，去油。咁但係如果我將去油嗰個產品我擺晒落成隻貓度，咁有咩事咧？就真係好大件事。乾得滯啊！係啊，跟住就啲毛就係咁啦，跟住主人就覺得都話唔好沖涼㗎啦，你睇下啲毛甩晒啦，你睇佢拗得幾緊要。但其實如果你係用啱嘅產品，其實你用啱嘅手法，你其實基本上沖涼絕對唔會有頭先我以上講嗰個情況。就算有，佢係一啲好正常嘅，就係話因為經過沖涼美容師捽同佢梳嘅時候咧，將原先要甩嗰啲死毛帶埋出嚟。咁可能你翻到屋企有頭一兩日佢會甩多啲咁解嘅啫。但係整體上嚟講，對佢嚟講係一種幫助嚟㗎，唔係話因為你見到佢拗就以為死啦，係咪唔應該沖咧？就其實好多時有好多呢個誤解咗。咁所以貓公尾就首先一定要有特定嘅去油產品啦。咁同埋要睇每隻產品佢都唔同㗎。咁有啲譬如話我略講簡單啲就話可能我哋有啲油要擺喺度，你真係要醃佢一陣㗎。你唔係話呢頭搭完嗰頭就沖，其實冇。咁你醃喎，咁但係你醃嘅時間，你隻貓死啦，唔知佢做咩咧又係咪？你又會驚佢凍親，又驚呢樣又驚嗰樣。咁所以其實你屋企係好難做。咁再加上你屋企你會唔會買4-5隻產品去幫你一隻貓沖涼？我塊面有一隻，我個身有一隻，我條尾有一隻，我4隻腳有一隻。係咪真閒閒地嘅？其實呢個真係好 basic 嘅，講真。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話如果主人真係自己冇信心，譬如處理一啲可能比較棘手啲啦，我哋叫或者要喺沖涼過程裏邊需時要比較長嗰啲咧，我都建議不如俾啲熟手啲去整，因為其實主人最緊要同個貓嘅關係永遠係保持良好嘅關係，唔好因為呢一個過程而產生佢對你有抗拒感。咁其實就會失去咗養貓嗰種樂趣咯。衰人咧就俾出邊街外人做咯，好人就一定自己做。俾我都會係咁樣。有時同教仔女一樣，你自己教唔掂嘅，第一掟出去俾人。搞得掂嘅嘢。俾人啦，真係，因為其實你唔係我哋唔係頻密沖嘛，貓唔同狗，狗可能係嘛，我哋有幾唔頻密啊？貓唔頻密，包佢其實如果你真係打理得好咧，講翻頭先以上就話你會成日自己同佢梳毛咧，其實你定期可能長毛貓你2-3個月、3-4個月沖一次咧，絕對唔係問題嘅。講真，真係唔係問題。處理得好。長毛貓都2-3個月，短毛貓咧？短毛貓如果真係可以真係打理得好咧，我自己真心建議4-5個月啦，真係唔需要。我都曾經開過美容店㗎，的而且確有啲客人個個月都拎過嚟嘅。其實我都叫佢唔好咁樣㗎，講真。不過佢真係中意咁樣。不過唔知點解喎，我唔知你有冇留意，有啲貓又真係好特別㗎，個個月沖，個個月都有淋翻嚟喎。我就唔知係。喂，其實咧，你咁樣講咧，梳咧咪增加佢哋嗰個血液運行嘅，同埋帶走啲死物。係啊，係咪啊？嗰啲可唔可以解決到頭先嗰個
貓公嗰樣嘢咧？即係喂，搞唔掂啊！沖涼我唔好搞我啦咁樣。咁其實用梳可以幫。其實可以，但係你會記住沖涼係一個深層嘅。你家居護理係一種保養，我哋叫保養。你要維持住佢一個良好嘅狀態，咁然之後再拎出去咧，就係我哋錦上添花。即係其實呢個 concept 咯。我想帶出嗰個問題係點解嗰個客人一定要個個月嚟沖涼咧？其實講嚟講去係香味問題。有部分嘅人咧就成日想啲貓香噴噴，變態嘅。基本上貓曬完太陽嗰陣天然嘅味道先至係最香噴噴，有乜理由靠香精至得㗎？唉，冇嘢講完。但係我想問在座呢度，其實你哋都唔會話太抗拒隻貓要沖涼呢一個呢個説法啦，應該咁講。有冇啲貓話一見到濕水沖涼，一入到廁所就已經狂野㗎啦？開始有冇啊？有啊，正常啊呢啲貓。咁但係你哋會點樣去處理佢日常？喂，唔濕得水沖涼，咁點搞啊？喂，就係咁啊，成扎 BoBo 黐住，跟住佢尾，咁點搞咧？你哋點樣解決？同佢死過咯，我就。同佢死過啊？照沖咯咩啊？照沖啊！喂，咁你咪5勞7傷咯。我哋滿手鮮血㗎啦。你哋寧願滿手鮮血，但係都要幫佢哋沖係咪？當然，我哋唔使下下滿手鮮血嘅。喺呢方面嚟講咧，可能我仲精湛過你啊，因為我哋執啲街貓翻嚟咧，好多時候，首先第一件事係咩咧？最緊要屋企嗰個沖涼嘅地方咧係有簾嘅，嗰啲叫做膜啊。跟住然後咧飛嚟飛去飛唔出五指山嘅，咁然後咧你預咗成身都濕晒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唔好同佢鬥力，唔好對抗佢。總言之，咪你肥佢水佢都避唔到啊嘛！你要等佢接受，咁咪要啲時間咯。咁我哋好多時候嗰啲街貓咧，咁當然街貓大隻嘅話，我梗係冇資格同佢沖涼啦。咁我哋唯有揾嘢同佢抹啊，揾嗰啲泡泡啊，類似呢啲產品。咁佢哋污糟嗰啲地方就淨係清潔佢嗰啲產品啦，即係清潔佢嗰啲位置啦。咁但係有時咧，嗰啲貓 BB 咧，3-4個月大啊，仲係可以我哋掌控範圍之內。幾抗品都好咧，因為佢會面對呢種情況之下，佢個淆底啊。當佢淆底嘅時候就啱噶啦，親住淆底，手快嗱臨搞掂佢咯。因為點解咧？佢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唔能夠滴頸，唔能夠落毒，但係佢成身都係濕嘅。最理想嘅狀態，我哋都係用殺濕沖涼液去幫我哋沖涼，浸一浸佢咁樣就容易解決到件事。同埋咧，我嘅習慣咧就係逢係嗰啲貓 BB 咧嚟到我屋企要同佢除濕嘅時候咧，就順便剪埋指甲嘅，因為佢驚驚地嘅時候咧。撳埋佢剪埋佢，一不做二不嬲啦。OK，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就搏鬥型嚟嘅都係，咁當然會有鮮血啦，間唔中。喂，咁我想問下你，咁樣搞到啲貓貓有陰影嘅喎，你咁樣，喂，咁到第2次你做清潔嘅時候，第2次就乖好多啦，因為發現原來冇乜事啊。係咪咧？係啊，第1次永遠驚啲啊，我好溫柔嘅。OK，喂，下次想睇你開 live 點樣幫貓貓沖？你得閒拎啲貓 B 生晒濕嗰啲仲好，我以前有喎，以前好似有做過 live 咁。係咪？點樣沖涼啊？同貓 B 死過。YouTube 睇唔睇得翻你？冇啦。冇啦，哇！咁你入行都一段時間咯。唔好咁講啦，繼續啦。好經驗啊！繼續嘅。各位師兄嚟嘅，咁啊喂，都係講翻啦。梳毛咧，頭先同我講啦，你頭先話啊，咁樣要點樣3隻手指，係啊，3隻手指。咁啊嗱，如果遇到有陣時靜電嘅問題啦，嗱，應該我做個 research 咧，係有啲人養長毛貓嘅。靜電佢又點樣搞咧？如果喺屋企嗱，其實咁樣嘅，如果真係譬如話我哋乾燥嘅時候，你一梳佢會唔會起絲咁樣啲靜電咧？咁其實坊間我哋有好多產品嘅。咁其實咧，如果尤其是養長毛貓嘅朋友咧，其實你最好預先梳之前咧，你可以嘗試咧將把梳，你有一啲我哋叫做保濕噴霧啊。咁你通常我哋第一下做咧，我哋會擺咗喺把梳度先咯，等佢吸一陣，然之後梳嘅時候咧，盡量減低嗰個靜電。咁第二個做法咧，就比較簡單直接啲啦，就噴落去度咯。咁但係因為咧有陣時主人咧，我哋要攞個距離感，你唔係話向住佢死噴。其實你向住死噴咧，嗰嚿嘢撅住喺嗰度就真係唔該晒，真係一啲都唔靚啊！我哋聽。咁你點噴咧？其實咧就好似咧，你見人哋嗰啲 salon 咧，嗰啲髮型師好誇張嗰隻咧，咁真係有少少嘅，就係離遠少落嚟45度角咁樣。你其實應該咁講，你有個距離，你唔好太近，因為其實有時你太近咧，驚呢啲嘢你唔入咗佢隻眼，你係集中噴咗落隻眼度啫。所以遮一遮得唔得咧？
可以嘅，咁但係問題係我已經好慌亂，我隻手我盡量我係想嗱嗱聲喺最短時間完成呢個工作嘅話咧，離遠同埋你嘅唔會太近嘅時候隻貓唔會有個alert警，即係唔會有個警覺，唔知你做乜嘢嘛，咁咪離遠。你對住空氣噴都得㗎，佢會散落去啊嘛，咁變咗你唔需要話好似啲捉貓捉雞咁啊，隔離啊，即係唔需要咁樣。咁如果你話呢個方法又得，或者真係唔噴落去度咯，噴落把梳度都得。咁但係你變咗噴呢個你就要噴多幾下咯，咁啊用得快啲咯。咁呢度就可以慳啲用咯。同埋我想分享下咧，咁我哋接觸得貓多咧，我發現一樣嘢咧。人咧對貓咧就傳心術咧就見仁見智啦，但係貓對人咧就絕對有傳心術嘅。即係簡單嚟講咧，如果我好騰雞咁樣行埋去，佢都驚咗先嘅。我未講嘢，未做任何嘢都驚咗先。但係咧，你將自己好似打坐咁嘅心態，溫溫柔柔咁啊攞咗佢咧，佢哋就會溫溫柔柔咁俾你攞嘅。因為我喺街度咧，有時嗰啲貓 BB 咧。我係徒手捉貓嘅，以前都係咁。我出咗名錦田擒拿手嘅，咁但係我錦田擒拿手嘅時候咧，我都係靠自己咧頂式呼吸，唔好唞氣，唔好吸氣，跟住將自己變成一嚿木頭，咁樣一嘢咁樣去抽走佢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要去做一啲對啲貓做一啲嘢嘅時候，首先我哋要首先我哋要處理好自己個心態，咁樣就會容易啲。喂，但係咧嗱，頭先你咁講啊，梳毛啊，喂，如果遇到啲棘手嘢，千年結，喂，突然間唔知點解，喂，嗰段時間俾咗件衫佢着喎，冬天有個結嘅時候，又點樣可以幫佢解決咧？嗱，頭先你所講啊，嗱，我揸住把梳，跟住咧我又咁樣逐層咁樣梳又點啊？遇到個結，我點搞咧？究竟係咪繼續坐落去定點樣咧？你哋美容師會點樣？有啲咩法寶可以？其實解結我都係用呢個解㗎啦，咁但係解結嘅旁邊我哋都需要一把排梳咯嚇，咁啊排梳係我哋方便做咩咧？就我哋做劏開嗰一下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同你平時梳毛都係一樣㗎啦。咁其實呢啲咁嘅針梳，佢除咗幫你梳毛之外，其實佢主要拆嘅時候咧係將啲空氣啊插翻落去已經 twist 咗，我哋叫做絕咗嗰啲毛裏邊。因為其實你有空氣過度咧，其實個結就會解到。有啲我哋叫做死結嘅意思就係話，因為佢太貼佢塊皮啦，真係死咗㗎啦，已經黐到咧糾纏到你係冇辦法。如果你強行去喺佢塊皮度係咁戒嘅咧，佢就真係刮咗沙㗎啦，嗰鑊嘢。你會見到佢好多沙痕係咁刮到成呢個紅晒。咁你諗下，其實唔好話貓啦，我哋自己都頂唔順啦，真係好老實。咁所以大部分主人當真係遇到啲叫做千年結死結咧，我諗佢哋都第一時間佢哋就會話攞把鉸剪，但因為你剪永遠都係剪面嗰陣，個底嗰度仍然都係存在。咁所以其實係解決唔到。咁呢啲位咧就其實真係無奈咯，我哋就真係要用電鏟去鏟走佢。如果係死結嘅話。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係一啲譬如話啱啱糾纏喺呢啲咁樣嘅中間位置，未貼到嗰塊皮嘅話咧，主人自救都係冇問題嘅。咁頭先個方法都係一樣，咁但係盡量一定要用好輕嘅力，然之後咧將佢嘅毛剔啊，我哋叫勾上嚟咁樣。所以你要見到支針咧會有少少弧度，就係頭先 Sarah 所講嗰個作用，想剔走佢。亦都好似呢位先生講，點解佢個針會歪咧？就係因為你有陣時要做呢啲嘢剔呢個動作，咁我哋要靠啲幼細嘅針去幫助剔開。哦，所以嗰個剔係攞嚟解結用嘅，某程度上。可以啊。我想問網上觀眾問咧，咁佢話佢個心口有結，隻貓嘅心口有結，咁樣咧，有鬱結啊，咁樣係啦，咁樣咧，佢嗰個心結同埋佢如果個心結格旯底結背脊結，其實係都冇乜分別，都係用咁嘅方式，定或者會唔會有某些位置啲結係會，譬如嗱，真係唔係講笑啊，唔係講鹹濕，不過佢哋嗰啲屎屎尿尿嗰啲位咧係零舍容易污糟有結咁樣噶嘛，咁嗰啲又會需唔需要溫柔啲，再輕力啲啊？嗰啲咧就我真係勸你哋剷咗佢好啦，你冇真係搞佢，真係你真係個窿整到佢嗰個窿，你就真係大窿啊！真係好大鑊，真係會損啊，同埋容易有細菌感染啊。因為其實講真啦，你哋梳完我都相信你哋唔會即刻消毒噶啦，自己屋企係咪？你唔同我哋出邊會用一次會噴一次係咪先？咁咧變相真係始終你冇消毒過嘅嘢，如果你係啲我哋叫敏感部位咧，咁就盡量避免使用啦。咁我哋總之就係皮膚表面去做就得㗎啦。咁如果真係冇辦法解啦，
咁你就唯有真係冇辦法啦，打電話去問下你就近嘅寵物店收幾多錢咯，痛就痛啲嘅，但係我覺得長痛好過，即短好過長痛啊，即係一嘢就搞掂佢算咯。但係有時我聽到啲美容師咧，佢就Heidi，我今日做咗一件咧錯事啊咁，跟住又問下我話咩事，我剷晒隻貓啲毛，但係真係好好喎，俾你睇，哇成塊皮咁樣可以用嚟做地氈咁樣。咁其實咧，我又想問下你，萬一如果我真係你哋決定將隻貓啲毛剃晒佢，又有啲咩唔好處咧？即係除咗外觀上，其實呢個情況係真係，其實我哋叫做最唔理想嘅，但係亦都係最無奈喺冇辦法嘅情況底下作最後一個即係辦法決定去解決啦。咁有咩唔好處咧？咁當然啦，首先隻貓我話你聽，一定係好唔開心，真係，因為貓毛同狗毛唔一樣。即係有啲狗可能佢係需要修剪有造型，佢可以經常剃。但係貓嘅毛，任何品種都好啦，除咗冇毛貓啊嚇，冇一隻貓係願意俾人去剃佢啲毛，因為貓毛係非常之重要，尊嚴嚟噶嘛。第一係咪先？你諗下尊嚴冇咗啦，已經再講你幾咩安慰説話對佢嚟講都已經係冇用啦，你摧毀咗佢啦。第二就係話佢個貓毛其實佢係一個恆溫保護嘅作用，冇埋。咁你諗下啦，連第二樣嘢最要保護自己嘅嘢都冇埋，咁你諗下其實係咪真係好唔理想咧？所以點解就係話我就算氹氣都好啦，今日呢個題目其實離不開都係梳毛、梳毛、梳毛，因為梳毛係一個首要同埋必須，等於我哋一定要刷牙一樣。其實係冇得懶同冇得唔做，亦都冇得話太多藉口去話令到自己去話唔想做呢樣嘢。其實梳多梳少咁，我覺得自己去控制咯。佢唔配合嘅咪慢慢咯，有時都唔急啦，來日方長啦，鬥長命啫嘛，大家係咪先？咪你總之你有一日你突然間你覺得你唔再抗拒我，其實我就成功。其實做主人嚟講，佢都好有優越感，好有成功感，因為佢由抗拒去到唔抗拒喎。你諗下你個成就有幾大？係咪？你同佢個親密度有幾高？慢慢建立起嚟㗎嘛。咁所以梳毛咧總之係今晚呢個講傾偈嘅時候咧，大家今晚發夢都會聽到梳毛係一定會嘅，梳毛係最緊要嘅。咁啊剃毛就會傷咗佢嗰個皮膚。係啊，會傷咗毛囊，所以其實最唔好就係要剃毛咯。係啊，咁樣咧嗱，由於咧我哋時間嘅關係咧，我哋講咗50分鐘都係梳毛㗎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要解決件事咧，我哋都可以繼續向前推進嘅。咁啊，我哋講翻啦，今日其中一個最大嘅 topic 就係沖涼啦。咁喺網上面咧好好笑嘅。不如一次過答啦！有人又話：喂，我嗰隻漸變銀嚟嘅，沖唔沖得涼啊？我嗰隻萬基嚟嘅，沖唔沖得涼啊？有好幾個品種問沖唔沖得涼？不如咁講啦，有冇咩品種係唔能夠沖涼，或者咩貓唔能夠沖涼嘅咧？如果係真係嚴格嚟講唔能夠沖涼嘅貓，我就真係除咗真係初生啦，嗰啲 BB 貓啦針都未齊嗰啲，即係啱啱嗰啲唔好啦。又或者本身佢真係好老啦，真係可能個狀態已經不能接受刺激。冇錯，咁其實要因應翻嗰個貓嗰個狀況。如果你話籠統嚟講，其實冇貓係唔沖得涼嘅。其實好老實，只係咁講，驚沖涼，沖唔沖到一回事，但係可以沖嘅，咩品種都可以沖。咁我補充一點啦，頭先咧又話隻貓咧剃毛咧，其實我自己對咗貓咁多年咧，我覺得貓嗰個美感同你哋諗嘢唔一樣。佢未必會因為冇咗毛覺得自己唔靚唔開心，但係貓係一種唔中意改變嘅動物嚟嘅。佢哋習慣咗一種感覺暖，佢哋習慣咗佢哋有毛髮，習慣咗有呢種感覺，突然間搞到佢哋冇咗呢種感覺，就絕對唔中意嘅。即係我哋可以好，即係其實呢樣嘢推落去嘅時候，你哋會發現點解有時佢哋出街唔中意，點解沖涼唔中意，就係因為當佢哋面對一啲佢哋唔習慣嘅嘢就唔中意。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去點樣去令到啲貓由唔中意變中意咧，逐啲攝入去。即係話，譬如我自己覺得，如果隻貓唔中意沖涼嘅，揾塊布抹下先，日抹夜抹，跟住然後俾佢接受下一啲嘢係要濕嘅先，咁慢慢俾佢接受咗嘅時候，就會容易啲接受咯。其實可以咧，長期擺把梳喺度，佢哋篤眼篤鼻嘅地方，佢哋有陣時覺得好奇心咧，佢哋就咩嚟㗎？又摸下，咁其實將個戒備可以減低。同埋咧，另外咧，帶貓出街咧，我成日都話啦，我哋平時咧就將嗰個貓籠咧就打開道門，跟住擺啲好舒服啲嘢，等佢入平時瞓貓籠，跟住然後出街都用嗰個貓籠嘅話，就 very nice 啦。喂，大家不如交流一下，有冇啲咩心得可以俾到啲其他寵物主人？喂，梳毛，喂，究竟有啲咩技巧啊？咁大家有冇啲可以想發表一下有關梳毛啊？有冇啊？
我相信，如果好有心得，都未必會坐喺度啦。喂，咁啊係喎，可能喺度 online 緊係咪啊？咁其實嗱做一個總結啦，頭先我哋都可能講得長咗啦。嗱，梳毛好緊要嘅，咁啊因為咧梳毛咧可以令到佢哋嗰個油脂分泌啊、血液循環啊嗰啲咧會再做得好啲啦。咁其實咧有啲秘技嘅就係嗰個必殺技咧，就係當你 circulation 做得好咧，啲毛髮自然會光亮啦、柔順啦，同埋最緊要一樣嘢，我自己都係講一樣嘢，點樣可以唔使做2次嘅傷害？頭先阿 Sarah 所講啦，喂，你剃走佢啲毛，喂，佢個含溫度嘅會有問題喎。第二嗰個保護屏障有一啲問題喎。咁所以其實梳毛，哇，拜託大家真係多做一啲。咁其實咧，梳毛對於唔係淨係佢好，大家都可以同佢做一啲親子嘅交流。喂，望一望佢嘅皮膚有啲咩有啲咩進展先。喂，萬一如果有失，我哋即刻可以 realize 到，或者可能會有啲貓線，可能係都係講一樣嘢啦，病向淺中醫。當佢如果真係好犀利嘅時候，可能佢哋會食更加多藥。喂，究竟佢哋食藥又帶嚟佢哋一啲咩後遺症咧？咁其實喂，原來你講梳毛可以咁大嘅後患㗎，咁係啦。咁所以呢一個記住提大家記得梳毛係啦。咁頭先 Anthony 又講翻去沖涼嗰 part 係咪啊？係咁啊嗱，沖涼咧喂，不如舉一舉手嚟嗱，你哋唔使答嘅。喂，有冇人好乖咁樣？我絕對贊成要沖涼嘅，咁有冇啊？喂，舉高啲嘅，唔使驚嘅。哇，個比數係幾多啊？你掉翻轉問，有冇人好反對沖涼嘅？又舉一舉手啊！唔該。喂，派禮物啦，派禮物。喂，好反對沖涼，哇佢啊！證明而家隻貓舉手啊！隻貓。好，特別嘉賓可以出嚟攞下禮物。點解你咁驚沖涼啊？喵！即刻舉手！即刻舉手啊！揞住阿媽唔俾阿媽講沖涼。係啊，網上觀眾後邊有隻貓，有人帶咗隻貓嚟，跟住隻貓舉手唔沖涼咁即係點啊？嗱，頭先我問有冇反對沖涼，有冇人舉手？跟住我問佢有冇人中意沖涼、支持沖涼，有冇人舉手？喂，其實你哋咩立場嘅咧？其實係即係怕醜啊！怕醜。即係成日聽就話貓自己舐毛已經睇唔到。哦。我哋而家泛指沖涼就係沖涼，舐毛就係舐毛，舐毛當梳毛 ，OK？嗱，其實咁講咯，好。如果唔沖涼係咪會有皮膚病咧？哦，唔沖涼會唔會有皮膚病？長期唔沖涼。哦，不如問下 Anthony 有咩見解先？有皮膚病就有皮膚病，沖涼就係沖涼，兩件事冇乜直接關係嘅。咁如果有皮膚病嘅時候，某些線啊、成啊咁樣咧，我哋要用特別嘅沖涼液啊、特別嘅藥水去沖涼嘅。咁但係咧，你唔沖涼咧，基本上唔會因為你唔沖涼而有皮膚病，反而咧，因為你沖完涼之後吹得唔夠乾咧，就好容易有皮膚病啦。咁因為事實上咧，大部分嘅金錢線啊嗰類嘢咧，都係因為吹得唔夠乾。而我諗代美容師講啦，同貓沖涼唔難，同貓吹毛先至難，因為我哋係要吹到99.99% 乾晒，佢先至會冇咁容易有菌嘅咁樣，係咪啊 Sarah？同埋咧，嗱好多寵物主人咧有啲誤解嘅。嗱，你哋心目中嘅乾咧，可能係佢哋嘅7成嘅啫。喂，究竟有陣時就話，喂，我隻貓好驚嘅喎，你做咩要4個鐘頭先攞翻我隻貓交翻俾我啊？咁樣嗱，其實你呢幾個鐘頭，你會幫佢哋做啲咩嘅咧？點解要咁耐嘅咧？係咪除咗用咗3個鐘頭嚟幫佢哋吹毛嘅咧？唔係，其實主要吹毛係真係好花時間，好耐。同埋我哋就唔係話真係用風筒吹啊嘛，我哋仲有其他工具，譬如啲吹水機，我哋叫下。咁因為咧，其實咧，如果用風筒吹嘅話咧，就算屋企吹啦，你真係吹到8成嘅啫。其實仲有2成喺個底度，但係你哋唔會插隻手去捽一捽，其實佢個仲係濕濕地咯。其實同我哋女仔吹頭髮一樣，我哋吹到以為我哋吹咗成15分鐘，以為都乾晒嚇，吹到頭髮開晒叉，呢度都仲係濕嘅，有陣時喺呢啲位係咪？有冇共鳴啊？即係其實意思都係咁上下，所以我哋咧變咗有陣時咧，點解要耐咧？就係有陣時我哋要再吹完之後再等一陣，等一陣再吹第2次。咁等佢第2次，等佢啲水氣佢會再回翻嘅，咁啊再吹第2次，我哋先會交翻俾個客咯。咁所以吹毛嘅時間係真係好長。如果用風筒嘅話，其實冇乜可能吹得99.99，冇乜可能嘅，真係係啊。所以就變咗唔同就喺呢一度咯，即係屋企沖同咩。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家貓嗰啲短毛貓，其實咁可能就會快乾啲嘅，咁嗰啲就會容易簡單處理啲咯。所以咧，我係反對沖涼嘅。咁其實沖涼冇問題，但係我真係見唔少人因為沖涼沖出個禍出嚟啊嘛。
咁你沖點解我頭先話表面吹得乾，底層吹唔乾啫？因為事實上最大問題就係底層，因為底層就係接觸皮膚，當有嗰啲濕度太高嘅時候咧，佢嗰啲咁樣嘅線類咧，係有啲真菌咧就好容易會發生嘅。咁其實簡單嚟講，真菌咧其實聽到個菌類咧係一啲植物類嚟嘅，本身嗰啲種子咧佢哋成身都係啊，但係當佢哋冇足夠嘅水分咧，佢係唔會發出嚟嘅。但係當佢嗰啲水分一多嘅時候咧，就會發。但係你話，喂，你平時射少少水落啲貓度咧，佢都唔會濕嘅喎。個原因係佢都根本上落唔到落個底度。但係沖涼嘅時候咧，成隻浸晒咧，咁一定係會個底層都濕，所以真係極度難乾嘅。所以我係反對沖涼嘅某程度上。喂，我同你嘅睇法唔同嘅 Anthony。嗱，點解咧？我會有另外一樣嘢。喂，不過我哋唔好打架喎，唔好傷感情喎。黐線點錯砸死我係咪啊？嗱，其實咁樣嗱，我自己一樣嘢我就疑惑嘅。喂，如果我哋冇習慣濕水沖涼呢一嘢，萬一如果佢有皮膚病，喂，醫生話唔得啦，佢要幫佢浸藥啦。哇，到其時佢未知道咩叫水，咩叫浸浴呢一樣嘢啦。我諗隻貓嗰個情緒，我諗嗰個抑壓，我諗佢應該會更加狂野。咁所以我會覺得久唔久啦，俾佢哋去試下濕水沖涼啦。咁同埋咧，我又可以有啲交流喎。就算我自己養狗狗都好，不過其實咧，我喺屋企啦，咁全部都係即係我老公啊，我啲仔，我個仔好細嘅啫，2歲嘅啫。其實我咧未必中意閂門嘅。你哋啲貓有冇跟住你入廁所嘅咧？有部分啦，有部分。係啊，其實俾佢哋咧習慣下咧，咩聽下啲水聲啊，聽下啲風筒聲啊，都有用嘅喎。佢哋不知幾識搞水，你放心。你係啦試下無啦啦開咗水喉，一定走去。但係叫佢哋沖涼，佢哋就弊家伙，9秒9就走㗎啦嘛。有啲就係咁啊嘛，係咪啊？大佬，你嗰啲唔係叫水滴滴啊，叫肥水喎。咁俾佢哋自己習慣下啦，即係所以。我想反駁你啊，真係容忍唔到啊！首先一樣嘢係，如果有病嘅時候係要浸，但係我接觸過超過1000隻貓，真係搞到要浸嘅情況之下呢，大部分個原因因為佢沖涼搞成咁噶嘛。因為我哋嗱講來講去就係金錢線，講來講去就係因為佢哋吹得唔夠乾，搞到生線嘅比率係非常之高。咁好啦，假設我哋本身一隻貓，我哋搞掂晒。啱啱講啦，有幾個人話2年未沖過涼，3年未沖過涼。有一個係13年冇沖涼，同埋有一隻咧係好白嘅啫嘛。我話哇冇沖涼10幾年咁白淨嘅。舉個例，我聽貓有腎衰竭，大概有40%老貓都係有機會有腎衰竭嘅，聽得多。嘔毛嘅80%都嘔毛㗎啦，肚屙嘅80%成世貓一定會有㗎啦。金錢線10幾20%，仲要個原因成日都係因為濕咗水而引致嘅，所以道理上，如果隻貓本身自己有皮膚病嘅話咧，搞到要浸浴啊各樣那樣咧，其實個機會率就唔係話必然有嘅。對於我嚟講，我會覺得如果因為驚佢有事，就預先沖涼，不如等佢有事先至沖涼啦。哦，你同我嘅睇法真係有啲出入，有啲唔同喎。但係其實咧，嗱，其實咧仲有一樣嘢嘅，我哋頭先冇提及嘅就係嗱，究竟佢哋貓線嘅成因係乜嘢咧？有機會一樣嘢嘅喎，美容師佢哋特別會留意得到喎，佢哋抵抗力會低少少。有啲寵物主人咧，佢哋就話：喂，佢哋沖完涼之後咧，喂搞唔掂啊，口水鼻涕鬼嚟晒啊，咁啊，喂點解會咁㗎？咁喂，其實沖涼個乾度應該會係有啲關聯啩，會唔會咧？佢哋嗰個真菌啊、流鼻涕啊咁樣，沖完涼流鼻涕喎，佢話係個美容師搞到佢流鼻涕喎。解話。咁樣其實咁樣講，啦。其實嗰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個核心就係話，因為吹唔乾，我哋因為濕啊嘛，係咪？再加上空氣，我哋有菌而形成一啲真菌喺皮膚。咁其實我調翻轉咁問，我當我呢隻貓我唔沖涼，但係因為夏天我哋真係好潮濕喎。咁譬如貓嘅溫度，大家都知係咪？即係比我哋人體係高少少嘅時候，其實佢哋自己本身汗腺，佢哋自帶都可以有濕氣嘅，就唔一定係沖涼裏邊帶俾佢。其實有啲貓都係佢冇沖過涼，但係點解佢都會生癬呢？其實生癬你話係某程度上，我只能夠咁講就係有啲經驗就係因為我嚇怕咗。其實我覺得絕大部分主人覺得貓佢唔贊成沖涼，應該咁講啦。其實佢最主要嗰個出發點諗法就係覺得。因為隻貓抗拒，佢唔想自己隻貓唔開心。
因為有陣時可能你會見到可能打隻貓，跟住隻貓又好似又會嗌啊剩啊，見到你哋覺得好肉痛喎，佢係咪唔中意咯？我咪應該做錯咗咧？係咪唔應該沖咧？自自然然會產生一系列嘅問題問自己，我係咪唔啱㗎？其實好正常嘅。但係有陣時我就想講就係話我沖過咁多貓啦，咁其實你話唔成功嘅又有。但係好成功亦都有。你話好唔中意又有，但係好中意都有。其實真係好睇性格嘅。游水都有啊，以前有隻浸 SPA 都有，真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依家嗱真係好老實真心我自己覺得就係話以前嘅主人沖貓咧，的而且確佢哋會有好大嘅 concern， 即係好多嘢諗。但係自從 Covid 之後咧，我自己覺得即係有一個睇法，就係我覺得有啲貓主咧，我都有訪問過就係話你養咗2年3年你冇沖，點解突然間想沖？佢話想 keep 住乾淨，同埋都係1年沖1次或者2次。我想maintain住呢一樣嘢。咁日常我做一啲家居簡單護理，咁其實佢自己覺得佢健康，其實佢已經慳唔少醫療費，因為其實佢都覺得每病一次，其實好多時你唔發覺睇獸醫，佢啲獸醫都會答你唔好俾壓力佢啊，唔好令到佢唔開心啊。咁其實呢啲係真係好虛無縹緲。就算你話我點樣令到隻貓唔開心呢？喂，我轉咗個水兜，我由東邊擺咗西面啫，佢就真係西我面啦，就已經唔開心啦。咁我可以點樣呢？係咪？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其實係明嘅，我哋都係明嘅。其實唔會話想做一啲嘢去令到自己嘅動物、自己心愛嘅寵物而唔開心，冇人想咯。所以有陣時我自己覺得就係話唔需要話怕呢樣嘢，我哋叫斬腳趾避沙蟲去抗拒而唔去做，或者對坊間嘅誤解而令到自己困擾，就覺得我有冇做錯呢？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度如果真係有陣時想與唔想之間，我覺得最簡單直接就係可以問下啲有沖涼，即係有沖涼習慣嘅貓主，大家交流下問一問咯。點解你又會帶隻貓去沖呢？咁樣又問下，又真係睇下自己隻貓本身嘅性格係點樣。因為有啲貓好得意嘅，屋企同出邊簡直係兩個樣嚟㗎。咁同埋有啲坊間有啲寵物店咁樣呢，其實如果佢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多寵物店都肯做貓嘅，講真，因為個風險真係好高，其實冇人想。時間要長咧。一來啦，同埋最主要其實大家都係愛動物之人，其實唔想有啲唔開心嘅結果出現，真係唔想，好老實。不過另一邊廂咧，咁我都會支持沖涼嗰個 point 咧，係即係我覺得每年咧一到開始春天就潮濕啦，學你話齋。其次咧就係沖完涼之後咧，你連續個幾兩個禮拜梳毛都梳唔到毛出嚟嘅喎，因為沖走晒啊嘛。咁甩毛季節嘅時候沖轉涼嘅話咧，起碼俾你爽翻1-2個月咯。但係你隻貓沖完涼之後，你自己幫佢沖啊，定美容師幫佢沖啊？咩都試過啦。咩都試過，佢會唔會西你面？唔會。咁都幾怪喎。keep 西嘅佢。keep 西。原來咁㗎你隻貓。喂，不如咁啊 ，Sarah， 喂，頭先咧應該有主人問你，喂，佢啲 BooBoo 黐住喺個 pat 度，萬一佢真係搞唔掂嘅洗，咁我究竟有啲咩伎倆？佢情緒搞唔掂喎，但係佢個 pat 又黐住，喂，佢夜晚跟住我上床瞓，咁點搞啊？喂，臭味㗎嘛！嗱，最近啊有單新聞啊，臭到過隔離咁樣，喂，究竟咩事先？啲貓最賤係仲要用個咩嚟對住你？係啊，夜晚啊，係啊，半夜啊，我成日睇 YouTube 見到啊。佢哋想你舐我，好似話。係咪？我 OK， 唔好講太多啦 ，over 啦。咁喂 Sarah， 分享一下究竟點樣做局部清潔咧？如果佢真係 BooBoo 黐咗一 pat 嗱，咁其實咧我覺得啦有幾個方法嘅，咁啊睇下嗰隻貓都係嗰句啦。如果你長毛貓嘅話，可能佢啲毛太長遮住咗睇唔到係咪？咁啊首先要撥開佢啦，睇下先啦。咁之後咧，譬如話如果一般啦，正常嚟講啊，貓狗都係嘅，佢哋屙完咧 suppose 咧嗰個開合器啊開同閂係好乾脆利落，係一刀切嘅，係好乾淨嘅。你唔需要話即係嘥九牛二虎之力，特登要同佢去抿啊、捽啊、擦。明咩叫開合器？淺白啲，即係菊花開擦淺白啲味。佢就好 sharp cut， 一刀過就切。係啦，就係好乾淨嘅。大部分嘅貓都係好乾淨嘅。咁但係有陣時真係遇上就係可能轉涼啦，或者係對一啲奶類製品有敏感啦。咁即係仲有咧，有機會食咗啲長長地嘅草咧，咁我哋條揈跟住黐住咧。通常佢哋好得意嘅，自己識抿屎嘅。佢哋有個動作咧。喂，你講得太立體啦！唔緊要啦，咁然後咧就拖住個 pat 咁樣喺地下度磨啊嘛，我諗大家嗱見唔見幾多粒頭啊？就係立體先明啊嘛。明白。
如果假設真係好麻煩啊，黐咗屎啦，咁點咧？就你其實唔千祈第一時間咧，你唔好起勢捽佢啊！你會將個範圍越捽越大，你會擴散到去冇個毛都黐埋㗎。咁首先一樣嘢咧，你屋企有冇啲咧我哋叫做密齒啲細細把嘅梳仔，啲齒要好密嘅。哦，好似塞所以塞係我哋叫塞梳，識唔識啊？塞梳好密好密嘅，總之細細把咁樣。咁啊攞個把先，咁然之後咧就將如果黏到嗰啲位撥啊，即係刮輕輕，好似你男士剃須嗰啲啊，輕輕刮走咗先。咁即係乾同濕嗰啲都一齊用嗰把梳搞。梗係啦，冇辦法。咁就你即係盡量要分開咯，所以啲工具就係。我以前咧遇到咁嘅情況都好簡單啫嘛。唔係喎，核突。整濕塊紙巾咪抹咗佢咯。其實真係唔好㗎。冇問題，嗰啲地方都有問題啊。佢而家就係同埋主要係抹得好精準㗎。乜？但係佢會喐㗎嘛？係咪？佢會喐㗎嘛？咁啊嘛。咁因為咧，其實咧，當佢屙咗啦，咁你其實冇可能睇到屎忽窿㗎。嗰剎那大家都好亂啦，癲咗啦，係咪？佢黐咗屎喎，大佬！你仲揾個窿？唔係你捉得，你捉到你好叻啦，係啦！你冇可能呢個時候你仲揾個窿㗎啦？你係咪唔理3、7、21，屙埋隻眼？阿媽，揾咗未？乾淨未啊？係咁樣，係咁捽，係咁樣，係咁捽。其實個菊花真係殘晒，係咁，真係損㗎喎，真係損。凋謝係咪個好慘啊！其實。所以最緊要咪濕水咯，所以乾真真嘅刮花啦。但係你濕水之後，你你要係吹喎，你吹。你係咁還會係咁拖，係咁拖，其實你跟住你就會係咁。好臭啊！佢嗰陣味仲係好臭啊！我係咪抹唔乾淨啊？你會不斷係咁嗰日就話好臭啊！邊度臭啊？其實係好辛苦啊。首先真係嘅第一時間就係攞你嗰啲濕梳，總之分開啲用一啲工具，其實係啊。咁你攞濕梳當呢把係啦嚇，咁佢係扁平㗎，咁密似啲嘅。總之見到嗰啲咧，即係撥咗先，冇理撥咗先。然之後咧，我哋有限度範圍將佢拖兩邊先。其實個窿咧，正常嚟講咧係乾淨，因為佢已經揩晒周邊㗎啦，係啊，佢先可以發到周圍都係，佢中間係 OK，其實中間反而唔使先顧先咯。咁平時如果你話喂我都係想去覺得啊，因為真係 Covid 之後有啲人係可能點講啊，對嗰個清潔度突然間即係佢好驚啊，即係驚有菌啊。咁變相我哋就會提供2個方案嘅，第一個方案就係你坊間可以買一啲我哋叫做面沖洗泡泡。係啦，泡泡，咁佢擠出嚟咧就係咁樣嘅咋。咁首先咧，你唔好諗住一嘢咁樣擺落去度咧，你真係大鑊啦。咁首先咧，你就自己推開佢，見唔見到咁樣？然之後咧，你揩，因為你真係唔知個範圍嘅時候咧，你落喺啲濕紙巾度或者乜都好啦，抹輕輕咁樣抹，咁慢慢等佢帶走咯。記住你可能個頻密次數，即係做個動作可能重複3、4次，但係每一次一定要輕手，唔好佢好污糟，千祈唔好咁樣，真係會損晒。自此之後咧，我肯定我真係負責任咁拍心口講，隻貓以後唔會再俾你揭起條尾，你休想啊！真係好痛，你咁樣係就係咁樣。因為其實好多時咧，我哋美容師咧聽到最多就係剪貓指甲剪到佢爆咗之後，以後唔敢剪咧。一行埋去乜都未攞，隻貓已經9秒9走，就因為佢嗰一下對佢嚟講個感覺好深啊，所以咧有陣時，但係因為有陣時可能主人唔係好識用啲產品，因為佢即係我知係好啊，咁咪一嘢咯，係嘛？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太多有陣時，咁所以有陣時咧就話我哋盡量都會教主人就係話，當你使用任何呢啲咁樣嘅乾洗即係免水嗰啲啦，盡量就係唔好直接或者近距離去做，總之就係呢個咁樣，呢個之後將佢變咗好似啲水咁樣，咁樣去抹咧，咁就好好多噶啦，得唔得？呢個係啊，需唔需要問下又？同埋都可以俾佢哋習慣一下咧，你 feel 下，你可以自己 feel 下。用個面沖洗咧，洗佢哋啲腳，因為我哋香港而家屋企真係太潮濕，同埋香港人太忙啊。咁所以咧，你哋有陣時都可以幫佢哋洗下腳，因為佢同你一齊瞓㗎嘛。係啊，呢啲其實都好有用。所以面沖洗泡泡有陣時有啲局部位置係你哋可以係優先考慮使用嘅產品。等我 sell 下嘢先。嗱，道理上佢 sell 得就叻啲嘅，不過咧，佢呢個產品咧係我咁多嗰啲面沖洗泡泡最中意嘅一隻嚟嘅，就唔係呢隻，係呢隻，因為呢隻冇味嘅。
其實呢啲香味呢係為人民服務嘅，就唔係為貓民服務嘅。啲貓基本上就唔中意有味嘅，咁佢好在有啲產品係冇味嘅。呢個牌子全部嗰啲貓產品都有冇味版，記住係紫色嘅。我哋亦都賣得好啲嘅。呢隻有味嗰啲呢，就係為你哋班友服務嘅啫。咁你哋自己唔好太為自己啦。我哋養得貓。喂，我又解一解話先啊！嗱，香味咧香一陣就算㗎啦。嗱，蟹幫嚟嗰啲咧，你唔好預佢即係話我預咗，喂我香一個禮拜嗰啲唔會嘅，即係香一陣啦咁樣。等佢哋你哋自己覺得良心都覺得好似舒服啲，等我索一索咁，我精神爽利咁樣咯。所以我絕對反對你哋為咗自己嘅良心而埋沒良心㗎嘛。我哋對貓嘅好處就係良心啦，所以我覺得唔好用有味嘅。好，我認同你，係咪你都係介紹緊我嘅產品？我多謝先。好，咁啊，喂，阿 Sarah 頭先你同我講啦，如果黑下巴有啲咩心得可以交流一下咧？嗱，黑下巴咧就頭先講過啦，因為佢呢個位可能油脂分泌比較旺盛，容易出油，咁所以好容易黏到一啲我哋嗰啲叫做頭先阿 Anthony 講啦，有啲食物裏邊佢哋外加啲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因為咧好多時佢哋可能有陣時飲水啊，周圍揩咧，咁或者口水啊諸如此類嘅嘢咧，透過空氣佢氧化會變咗一笪啡啡黃黃咁樣㗎。咁呢啲其實咧其實真係唔容易清洗嘅。會唔會令到佢哋唔舒服㗎？其實你話佢哋係咪真係好唔舒服？我又唔覺得嘅，因為其實佢哋都唔知嘅。因為如果知，我覺得即係應該嗰個叫咩異短，佢應該好唔開心。佢呢度有一兩撇痕啦，呢度一大堆咯。因為佢哋本身嗰個分泌係比較旺盛。如果有養異短，有冇人養異短啦？就知道呢啲位旅行嗰啲，佢哋呢啲位係特別犀利嘅。咁正常嚟講，如果你話我家居護理，我可以做啲乜咧？咁其實你可以做啲好簡單嘅嘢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可以攞頭先嗰個泡泡啦，面通掃去。咁佢另外有一個咧，其實佢係貨旅行㗎。係呢個貨旅行嘅。咁其實呢一個貨旅行嘅，其實佢可以輕輕咧賴走一啲我哋叫做啡啡地嗰啲顏色，即係氧化咗嗰啲顏色啊。咁你唔好assume就話一擦就哇，好似 filter 咁乾淨晒滑捋捋，就唔係呢隻。我哋真係唔係講呢隻，係啦，我哋實事求是嘅。咁我哋就係話明顯抹咗之後咧，係個顏色咧會淡化啲，唔會話積聚越嚟越深。因為你顏色咧，你越擺得耐咧，佢積嗰個深淺度會越嚟越深，你更加難抹。你會抹極都成日覺得好似污嘴咁啊！呢度啡坑坑咁樣。咁所以咧就係你頭先嗰個泡泡啦，同埋或者呢一個咁都係一樣啦。咁你擠咗啦，都係擺喺你哋個棉花嗰度。咁其實同埋你哋揀棉花咧，最好唔好揀啲太厚質地嗰啲，即係唔好揀我哋女士卸妝嗰啲好厚嘅，最好揀啲比較扁薄嗰啲，同埋盡量少啲棉花棉碎嗰啲會好，即係會好 handle 啲。你哋唔會覺得整完你自己一手都係，其實你自己都唔想整啊。最主要係即係都要顧及自己咯。即係我覺得係咁，但係最理想其實如果你真係問我咧，我就一定同你講係藥用棉花球，一定係最理想嘅。坦白講係一個波一個球嗰啲係最理想。咁但係嗰啲係最難控制，因為佢立體啊。咁其實有陣時你哋未必捽到嗰個位咧，又不咗，即係又線手又唔知去咗邊咧。咁所以我就今日就簡單啲講，就用呢一啲咁樣比較薄啲嘅去做係啦。然之後擠咗啦，一樣咯，輕輕咁温柔地咁，你可能我成日點樣擺自己度？咁你就係去呢啲位咁樣去捽咯。咁其實每一餐飯你都幫佢輕輕帶走就得㗎啦。但係你冇可能話要完全，因為點解咧？我頭先都講過，貓皮膚好薄。我哋盡量唔好摩擦來回太多下，因為其實你咁樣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種創傷損傷，咁所以盡量輕手啲咯。咁同埋如果譬如話想減低啲嘅，就盡量可能用啲不鏽鋼，即係唔好用膠嘅嘢啊，係唔好用膠碗、膠兜、膠嘅嘢，盡量少啲用，咁就會睇下可唔可以。因為有啲貓係換咗嗰個餐具之後咧，個主人都話明顯係少咗㗎，咁你哋可以試下咁樣。同埋咧，我都有主人喂舉手喎，喂送嘢先，第一個主人送咩？你想要咩？台邊任你揀一份。舉手就咁啦。呢度，我好問嘢先，好問嘢先。係啊，因為佢氧化咗，同埋佢個顏色食咗色㗎啦。咁冇㗎，只有咧頭先我所講，即係話佢呢一個產品咧，佢可以將嗰個顏色去淡化佢啊。係啦，咁如果你話有陣時好似我哋
我哋有啲貓咧，我哋會可能有啲貓 show，即係出去表演嗰啲咧，佢哋可能會放一層粉去遮蓋住嘅啫。如果你見到點解有啲可以咁樣，其實都係一啲化妝，我哋話攞啲粉去吸一吸佢咯。但係正常嚟講，如果你話真係唔好彩佢咁樣嘅咧，你只可以將個顏色慢慢雕淡佢咯。係啦，咁同埋佢最主要就係話你又要留意下個天氣啦。如果又濕啲嘅時候，佢會唔會又會再多翻啲啦？因為頭先有人問就係話隻貓一到夏天佢嗰個比較就係你係啦，佢就話佢個油會比較出得多啲，係正常，同我哋出面油一樣。夏天我哋會多啲。其實咧，我想勸勉下大家咧，我哋養貓咧唔好要求咁高，同埋學習接受現實啦。因為咧，我認真講，好多時候啲貓嘅唔舒服或者病痛咧，係因為個主人咧要求過高同埋唔接受現實所引致嘅。即係我係見好多嘅。嗱，不過咁我自己咧有一樣意見可以同大家分享嘅，淚腺，大家有冇淚腺一個困擾啊？哇！又好臭，耳短嗰啲多啲。耳短係啦，有冇人有呢個？哇！咁多人岌頭嘅。係嘛？嗱，咁其實淚腺咧，我哋首先要分析下佢啲乜嘢先。嗱，佢咪有異味嘅。嗱，第一樣嘢就係影響佢哋嘅情緒，即係好似你咁樣，喂，你搭地鐵，哇，隔離嗰個人噴香水，哇 Chanel No.5，話噴到你搭一個站啫，你都想想出口。係，OK，即係我要美化㗎，唔可以咁樣。其實佢會好辛苦㗎，佢哋長期咧有一啲異味喺佢哋個面部附近，再加上咧佢個鼻啊同埋啲淚腺咁近，我哋一定要照顧咗佢嘅淚腺先，因為影響佢哋嘅情緒，唔係淨係外觀。好啦，如果講緊佢譬如醫學上嘅一樣嘢咧，佢哋嘅淚腺咧原來長期濕啊嘛，會點啊？好容易嘔到啲真菌，嗰啲真菌咧就係嗰啲臭味嘅一啲成因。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唔係淨係講外觀，我哋一定要搞掂咗佢嘅淚腺先。嗱，淚腺究竟點解會有咧？喂，眼耳口鼻啦，清唔清潔啦，其實咧都有嘅，因為佢係一啲分泌物嚟嘅，認唔認同 Anthony？係啦，咁咧跟住咧好乖嘅聽書係嘛？咁同埋咧，我哋嘅淚腺咧喺顯微鏡下都有睇咧係一啲微菌，所以我哋要快啲搞掂佢。頭先有個寵物主人同我哋分享咧，就話喂，點解佢會黃冚冚？係冇錯，因為淚腺咧會令到有啲酸性去侵蝕佢哋嘅毛髮咧，令到佢哋個外觀上係會有影響。但係如果只要我哋勤啲用淚腺液幫佢哋抹嘅時候咧，你等佢新陳代謝新生出嚟嗰啲毛髮冇成日啲淚腺醃住咧，係有機會可以改變一下嘅。即係例如你哋嗰啲咩黑頭啊，下低個皮膚下低毛髮啊黃冚冚啊啲底毛，其實有機會係可以幫到一點點。不過咧提一提啦，咁我哋買翻呢類型咁樣嘅淚腺清潔液咧就會好啲嘅。有時坊間有啲淚腺清潔液或者眼嗰啲清潔液咧又未，即係眼嘅清潔液都好啲嘅，因為有時有啲清潔液跟住然後又攞嚟照洗嘅話咧，因為好簡單啫嘛，你會唔會揾白花油洗眼啦？係咪先？即係有機會揦親嘅，咁所以呢啲專門貨佢哋嗰啲咧就冇咁揦眼嘅咁樣咯。好，咁嗱，我哋又轉下話題咧，因為咧原來咧望下差唔多8點半，我哋仲有半個鐘頭，但我哋仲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分享，耳道嘅清潔。喂 Anthony，你用一個主人嘅心態分享一下你點樣幫你嘅貓搞？我用一個貓義工嘅態度去講啦，因為基本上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執嗰啲貓翻嚟咧，我哋如果用棉花棒嘅話咧，可以用成包都未清潔得晒嘅。咁主要原因咧係裏邊咧簡直開礦一樣咁污糟嘅。咁點解開礦一樣咁污糟咧？主要原因佢裏邊根本上就有耳塞、有耳蟎嗰啲咁嘅嘢咧，佢哋就不斷喺裏邊咧就產生佢哋嗰啲便便啊，成日噼里啪啦啦咁樣，點撩都撩唔晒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好有經驗地去處理呢啲咁樣嘅耳仔嗰啲開礦嗰個活動嘅咁樣。好 OK，喂，咁可唔可以講得透明度高少少咧？你點樣幫佢哋開礦咧？我驚要喺安全嘅情況之下要幫佢搞喎。唔係太安全嘅咋。基本上咧，我哋都會灌耳㗎，因為其實有時有啲人咧唔係有咁贊成灌耳嘅。咁最主要係擔心灌完耳，即係灌耳嘅意思，咪即係煨啲洗耳水入去隻耳仔度咯。咁樣係嘛？係啊，實俾人鬧㗎，我都知道。不過個問題係佢哋嗰啲咁嘅情況之下，我覺得有需要咁做。咁但係就慢慢畫翻晒出嚟咯。但係正常一般嘅唔熟悉嘅人咧，我都會建議你整濕個棉花棒嚟抹嘅，同埋抹表層嘅啫咁樣咯。咁啊，當然呢啲咁嘅嘢揾翻專業美容師答會好過我啦。嗱，美容師有咩見解啊？你對於清潔耳仔？如果話一般嚟講，貓本身佢好健康，冇乜特別，其實我都建議冇乜特別就唔好搞佢啦，真係。
咁點解咧？因為本身佢耳仔如果乾淨嘅話咧，你再做呢樣嘢，我覺得都係即係可做可不做啦。咁但係有啲主人真係覺得唔係喎，覺得一個月我都輕輕抹一抹點乾淨啲喎，個心覺得，因為就算佢冇菌啫，但係佢都有耳油啊嘛，佢哋覺得。咁你哋可以用一啲耳藥水、耳水啦。咁其實耳水分好多種㗎喎，你哋要睇清楚，有啲係帶有藥性嘅，有啲係潔身，有啲稀，有啲係可能純水係洗嘅。其實我哋真係好多種㗎，但係好多時主人佢哋唔識分㗎，真係買一大堆咧，其實根本就唔啱用咧，越用咧個耳仔咧就唔知點解越嚟越容易發炎，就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唔係點講啊？係用錯產品而導致佢嗰個本身冇嘢變有嘢，主要其實做嗰樣嘢其實係冇事嘅，你哋係啱，因為我哋做呢樣嘢係啱嘅。但因為我哋好多時就覺得揀錯咗錯做，所以唔敢做，驚咗唔敢做。咁譬如好似耳水咁樣啦，好似 Anthony 咁講，如果你話大部分貓你灌佢咯，我聽真係9秒9走一次，咁你哋唔灌又係點樣咧？都係嗰句啦。咁啊又係攞呢啲啦。咁其實可以嘅，用棉花球啦。擠喺個棉花球度，咁呢個棉花球咧，因為棉花球棉花比較索水啲嘅，咁你哋如果真係想落到嘅話咧，就輕輕一嗰個棉花球，等啲水落一落去，然之後篤一篤呢一個位，耳珠呢一個位，撳2-3下，等佢自己慢慢流入去。因為其實你落咁少份量咧，即係真心講句啊，流唔到落去耳道幾多嘅啫。因為咧貓嘅耳道都係 L 型，但係佢比狗咧嗰個 L 嗰個仲更加入啲㗎，同埋窄啲嘅。咁你可想而知，你嗰丁屎咁多，通唔到嗰條渠嘅，基本上係啊。咁只不過就係話，你表面呢度我哋做咗乾淨，起碼佢唔會呢度有耳油嗰陣味啊。咁其實就已經好 OK 㗎，因為入邊嗰度你好難，你就算冇咁長嘅棉花棒㗎嘛，你懟唔到㗎。同埋有陣時，萬一真係試過你懟入去一掹出嚟，嗰個棉花喺入邊啊，就係其實盡量啦，好賴嘢，所以盡量。唔好，即係我就覺得自己就用呢一個方法就係最簡單、最直接，亦都冇危險性。其實主人做任何護理動作之前咧，其實你哋都係因為怯啊，驚呢樣嘢係一個反效果，所以你哋會避啊。我哋叫避咗唔做，我唔整咪冇事咯，我唔搞掂咯。所以往往就係當隻貓原來有事嘅時候，已經唔係去美容店啦，你要去獸醫診所。係啊，真係㗎。咁啊，分享翻啦。簡單嚟講咧，就耳仔咧，其實唔係淨係靠清潔去處理嘅。當我哋如果撩完佢之後咧，發現又黑又飛好大艇嘢嘅話，代表住佢根本上裏邊有耳蟎嘅話咧，咁我哋係需要咧，一係當然去睇獸醫啦，或者去滴 Beflotion 嗰類可以除耳蟎嘅產品，仲要唔好諗住滴完就即刻好。可能我哋連續滴幾個月，與此同時咧，我唔會建議大家唔熟悉嘅情況下灌耳嘅，咁但係起碼咧就會要不停咁樣抹，不停咁樣抹。咁當佢裏邊啲耳蟎都死晒嘅時候，自然垃圾都會俾你抹下清咗，佢唔會再製造咯。即係每日做多一點點咁樣啦。咁啊，另外就話，喂，有啲寵物主人就會話，喂，究竟滴幾多耳滴佢哋先叫做你哋先叫合格啊？嗱，頭先阿 Sarah 已經帶出咗一個問題嘅，咁我哋咪會用個棉花棒嚟幫佢哋擠落佢哋嘅耳度嘅。哇，究竟點樣可以知道差唔多夠咧？其實你哋嘅肉眼睇到有少少靈靈地，有少少靈靈地，即是話咧個耳水已經係充滿咗喺佢哋嘅耳道嗰度。之後你就捽完之後，下一個動作佢哋會有啲咩動作啊？嗱，有啦，大家答啦。揈耳仔，我睇到，Sarah 可唔可以幫我俾後面咯？係啦，就會揈耳仔啊！揈耳仔咧點樣撳住佢好唔好啊？唔好，點解啊？點解啊？揈晒佢出嚟咯！揈晒，係啦，揈晒佢出嚟，係啊，鬆啊！嗱，揈晒佢出嚟咧，其實係幫佢哋做清潔。嗱，頭先嗰塊棉花唔好晒。幫佢哋抹翻，你哋抹到幾多就幾多啦。因為咧，其實佢揈耳仔個動作咧，已經係幫助咗佢清潔咗好多嘢。咁所以咧就唔使咁樣好似哇開個門幫我撩，唔係咧，有咧，仲有咧，係咁撩。其實我哋要停嘅，因為佢哋個耳道咧好窄。咁如果你撩損咗佢咧，又要同你揾獸醫去幫你去解決㗎啦咁樣。咁就嗱我哋都做個總結啦，係咪啊？沖涼點啊？你有啲咩睇法啊？該沖就沖，唔該沖唔好沖咯。該沖唔好沖，係啦。喂，真係個喎。咁即係咩叫該沖，咩叫唔該沖？你覺得佢污糟走去沖，其實就係未必有咁嘅需要嘅。好多時候咧，都係啲主人覺得佢都唔夠香嘅，整佢香啲嗰啲黐線嘅，唔好搞咁多嘢。咁但係講真，佢污糟邋遢啊剩啊，咁咪沖咯，成身屎啊！因為好老實。即係之前好似我哋有啲貓咁樣，有啲鯉形蟲啊，咁其實佢哋要浸3條毛啊，成啊，咁嗰啲必須要沖噶嘛，係咁
樣咯。咁所以同埋成身濕嘅，佢又唔可以滴頸嘅，咁嗰啲情況用沙濕沖涼，我覺得係一定係該沖嘅。咁至於你話後生嘅貓，我自己覺得6歲前嗰啲貓，每年春天俾佢沖1-2次應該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有啲貓都已經年紀大啦，你如果係有少少污糟嘅話，你抹下佢個身嘅話咧，都係好事嚟嘅。因為咧貓咧係一啲唔嚇得嘅動物嚟嘅，佢哋嚇一嚇嘅話咧，唔係驚咁簡單啦，佢病俾你睇啊。所以，喂，好老實，你知唔知有幾多貓佢哋本身有 FIP 但係冇事啊？大部分貓有 FIP， 但係佢哋都唔病發，因為佢哋未嚇過咯。大部分嗰啲腹膜炎啊，都係因為嚇一嚇，咁我病啦，咁跟住就大鑊㗎啦。呢個係事實嚟㗎，所以啲貓唔嚇得㗎。所以如果有啲貓佢好驚青嘅，唔好夾硬逼佢，用其他方法咯。我咁睇嘅，我咁睇嘅。好，咁我發表我嘅意見啦。係。攞咪攞咪。面沖洗泡泡係咪啊？哦，手套係咪啊？其實貓咧肛門腺咧，基本上佢哋除佢個排便咧，佢會帶出㗎啦。咁除非啲咩貓需要咧，譬如話我哋嗰啲叫做折耳曼基嗰啲，即係本身個骨有少少問題嗰啲啦，又或者老貓啦，又或者係長期屙爛便嗰啲貓咯，咁變咗佢哋未必夠力要去推。咁但係你哋會諗喎，咁究竟幾時要擠，幾時唔使擠呢？咁一般健康嘅貓咧，絕大部分咧都唔需要擠，因為其實有陣時佢哋咧驚啊，佢哋自己都會噴到噶啦，緊張佢哋都會噴，屙屎又會出。咁其實冇乜特別情況係需要搞佢，除非你見到佢開始有磨囉柚啦，或者成日係咁舐自己個囉柚咯。咁呢啲就可能有需要啦。咁要睇下究竟係發生咩事，點解佢會係咁樣？因為貓嗰個肛門腺嗰個位咧，其實都比較脆弱㗎。咁如果你唔識用嗰個力擠唔啱咧，你夾硬推，你就會好容易整損佢。咁所以我自己建議，大部分主人都係啦，冇搞咁多嘢，由得佢得㗎啦個肛門腺，因為唔太重要，唔會話影響到乜嘢嚇。係啊，我聽到磨囉柚，跟住定期係。係你4點，但係你條尾要勒高佢，真係要4點8點嘅位置，你有冇摸到有冇少少脹脹地？咁如果係咁，佢嗰個窿窿周邊有冇話泛紅？有冇少少微腫？但係有冇腫？有冇腫呢？咁如果呢個情況出現嘅，即係嗰個即係呢件事出現咗幾耐？佢頻密次數有幾多？但係嗰排個便係正常嘅。咁你有冇試過攞出去俾美容師真係幫你撳一？你對上嗰次睇醫生幾時啊？隻貓係啊。下次 body check 嘅時候，順便同醫生講埋。講埋咯。係，或者真係，如果佢話都冇嘅，咁有時主人自己 feel 唔到㗎。你以為你咁樣做，你以為摸到，其實冇，因為其實呢樣嘢咧喺狗嗰度係最多嘅。好多時主人同我講：我擠咗肛門腺㗎啦，其實我哋擠仲有一大堆喺度嘅。係，其實好正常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年檢嘅時候，你咪順便睇埋咯。因為隻貓如果冇感覺唔舒服，係唔會磨囉柚。磨得囉柚咁，梗係個囉柚覺得唔乾淨先磨啦。咁究竟點解咧？我哋又唔即係未必可以咁樣答到你咯。但係就係一個異常嘅情況嚟嘅，只能夠講。好啦，咁我又做一啲總結啦。咁都係講翻我今次想搞呢個研討會嘅一樣嘢，我非常之贊同
親子活動嘅，即係梳毛又好，撩耳仔又好，你每一日都係監察住佢。我又有養寵物，我又養我自己嘅仔女，即係人嘅仔女啦嚇。咁我自己都話，喂，成日都係摸下佢嘅咩頭暈身慶，喂，預先啊同佢哋搞掂佢，就唔好真係等到佢哋喂而家喂 touch wood 啊，即係有陣時有啲咩皮膚有問題，或者譬如有啲瘤，有啲乜嘢醫鬱，或者譬如佢哋關節髖關節有啲夾下，到期時你先至去後知後覺咧，帶俾佢哋嘅二次傷害係更加多嘅。咁所以即係今次我真係喺網上度即係都係呼籲一下大家多啲親子活動，梳毛、撩耳仔、剪指甲，慢慢做。咁啊同埋希望每一隻貓貓都身體健康咁樣咯。咁其實我就佢哋講晒，咁我都冇咩講。咁啊自己都係嗰句啦，有信心嘅就做咯。如果真係冇信心嘅，交俾人做啦。真係唔需要自己 take 任何風險，或者搞到件事係嘛？本來係開心嘢就唔好搞到好似好 stressful， 即係好似好大壓力咁樣咯。係啊，記住培養好自己嘅心態咯。你成個佛系咁樣去接觸佢嘅時候，佢就唔係太抗拒嘅。講真嗰句，我真係見好多好瘋狂嘅主人咧，係令到隻貓好驚。尤其是我哋開咗診所啦，但係趁呢個機會宣傳下啦。咁我哋喺太子嗰度咧就開咗間診所嘅，已經營業咗3個月㗎啦。咁我哋咧就請咗一啲好 senior 嘅醫生翻嚟嘅。咁而喺呢段時間裏邊咧，我自己咧就成日落去幫手嘅。咁我見識咗好多狀況咧，就係我哋開獸醫道理上係醫貓，但係真係要醫埋個主人。好多時候個主人本身都好緊張、好病態，香港人。所以我哋貓咧，其實係天父送俾我哋嘅一個好好嘅禮物，等我哋冷靜我哋嘅情緒嘅。我哋一唔冷靜嘅時候咧，啲貓絕對會比你更瘋狂。咁啊，所以好好調整下嘅心情，就好似 Heidi 話齋，貓同我哋嘅親子活動越做得好嘅話咧，你好容易個人貓係咗咧，個人就會平靜咗咧，就係一個最好嘅狀態嘅，對你哋好有幫助。係啲貓醫你哋，就唔係你哋醫貓嘅咁咯。做得好咧，其實大家都有得着嘅，因為有緣分嘛，嚟到你哋屋企，咁我哋好好珍惜咯。好啦，咁我哋今次大概差唔多啦，咁就online 嘅朋友拜拜，我哋派禮物啦。好鬼死衰啊！你真係。拜拜，冇你喂，咁我都賣一賣廣告。嗱，有機會咧，我哋公司啊，Hyponic 好 ，Onet 好，或者我哋貓血毛好，再有 event 啦。嗱，打死都記得嚟參加，即係50蚊咧，你哋帶翻出嚟咧，多2-3個零頭都唔止嘅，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支持下我哋，係啦。咁啊，最後我咧都要多謝阿 Sarah 啦，同埋多謝贊助商啦、Ampus 啦，咁就同埋多謝咁多位現場嘅觀眾，多謝你哋嘅信任啦，令到我哋呢啲活動可以成功開始嘅。咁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俾掌聲自己。多謝，拜拜。